只当全高远，风云高。就是日本的羽田机场呢是发生空难，还有日本的海岸外面发生强达七点几的地震，东京是感受到震动，石川这些地方遭到海啸那个损害几严重。香港人呢个个都年轻的一代，文明和善良的消费一代，个个都心系日本。見到日本的地震呢都覺得非常之不開心啦。咁當然啦，即係日本是一個優秀的文明的民族啦。佢今次的地震呢，由於佢嗰啲樓呢個建築呢一早有咁嘅預算呢，所以呢嗰個死傷嘅人呢係非常之細，同埋喺羽田機場嘅空難呢，就而家嗰個原因係好神秘。據說呢就係有日本嘅防衛廳嗰啲飛機呢就搶跑道，就降落的時候就撞到日航的那個飛機，引起大火。但是今次呢那個危機管理相當之成功，疏散得是很快。那麼到底發生什麼事呢？那個經過是怎樣呢？就不知道，因為現在香港的新聞事業已經是高度萎縮，可以說是陷入癱瘓的狀態。這個日本羽田機場這個日航發生大火，中間到底個疏散的過程是怎樣，有些幾多香港人在那個機器那裡，是些什麼人，我們看現在的香港華文傳媒呢，你就不用只會知道。以往來說呢，第一時間兩個鐘頭已經呢是有香港的或者駐日本的記者或者香港的新聞團隊已經即刻出發，現在你全部呢是盲了，要依賴西方文明國家的新聞通訊社跟在後面是抄襲，完全是二手三手的資料。這些呢也都是香港自己近年的個共業。現在有香港人據說呢有些在機島，在得到日本那個機場當局那個妥善的處理呢就全部撤退。當然了，今次就對日本這次的連環的災難覺得非常之同情，尤其是地震。如果真的要捐錢的話，香港人就要認命籌募這些善款的單位和組織，一定要是日本的官方和非官方，來到保證那些錢是可以到達日本民間的手中，是不是？陶先生，今次的日本的空難我都覺得是一個不幸中的大幸，因為全機連埋機組人員400人左右都是安全，只有10多人是受伤。当然海上保安厅的飞机上面有5个殉难，当然是很可惜。但是在网上有条乘客拍到的影片，大家看一下，就看到全机在浓烟密布外面的引擎着火的情况之下，所有在座的应该大部分日本人，因为他们在千岁机场是搭内陆机去回东京，很冷静，也都没有一些喧闹啊，或者是一些忙亂地去攞手提行李啊，喺度等候緊空姐嘅安排，而空姐嘅專業程度亦都咧好利落。咁呢個咧又係咧佢哋日航咧，即係長期以嚟啊，依間日本公司啊，雖然經歷過經濟危機，經歷過破產嘅危機，亦都咧最後咧火鳳凰重新而家依次嘅空難能夠真係全部人咧能夠安全撤退咧，依個係日航嘅經營管理同埋佢哋危機處理加埋機組人員嘅專業先至能夠有依個奇蹟出現。所以咧，今次咧係一個好好嘅例子，話俾大家知咧，其實喺空難嘅時候咧，一定要咧冷靜，同埋咧配合機組人員嘅安排，唔好忙亂。依點咧係今次的一個正面的經驗，陶先生。所以呢今次的日本空難地震顯示到呢日本大和民族那種優秀的本質，就是臨危不亂、冷靜、理智那種文明世界的公民精神。人家是大災難，地震啊、7.4級啊，同埋飛機突如其來啊，喺嗰個跑道嗰處啊嘅空難啊，同埋到底發生咩事而家唔知啊。係日本嘅傳媒咧推測，係咪控制塔嗰度啊係俾咗錯誤嘅信息啊？到底控制塔點解會俾出錯誤嘅信息咧？控制塔嗰個人啊，同埋個電腦裏邊啊，係咪啊俾人惡意啊係入侵咧？是不是一種人為的隱性破壞呢？這些呢就會有待調查，可能是美日方面根據美日防衛條約
美國方面都要插手都不定，但相信那個真相很快就會披露的。那別人是真正的大危機，海嘯加空難，那些人你看到是非常是有秩序，同埋咧，係喺靜默之中咧，係有效咁樣去對付。但係你中國香港咧，個夜繽紛同埋除夕新年咧，你冇事冇干，冇地震，冇空難，亦都冇海難。據說咧，就大陸嘅遊客落到嚟咧，係捐窿捐罅，即係唔係話落嚟香港四圍走，係採用咗香港旅發局啊，每一個中國人啊，係派發100元嗰個飲食消費優惠券啊，係捐咗呢一個法律罅咧，然後咧係出現大混亂。仲有啊，由於咧嚇佢哋落嚟咧。是並不是有興趣在處是租酒店過夜，香港是對它的吸引力我們要研究一下為什麼大規模是縮水，即是貪得意，香港剩下一個唯一優勢似乎是地理形勢的維多利亞港，如果你的維多利亞港沒有東西，他們都不是很下來，是留得久，有東西因為你放煙花，所以很多大陸人就走下來只是看你放煙花倒數除夕，然后呢就大规模睇完就返返过去，结果导致呢这些关口呢是出现大量的挤塞排长龙，有中国的游客大为鼓噪，而在那里镇守秩序的警员呢亦都呢是非常之有些躁啊的那个情绪的表现，骂那些大陆人啊。那么警员呢而且在维港那边看倒数烟花的时候呢亦都出现了。啊，犀利啊，真系叻啊！有日文嘅訓練啊，用日文咧係大聲辱罵日本遊客，因為咧嗰處咧人頭湧湧咧係要維持秩序。有一個日本人士咧，有一個女友咧係一齊去睇煙花，咁可能人多啦嚇，咁咧係遭到分隔。咁啊睇煙花梗係想十指緊扣啦，然後一齊啊新年去許願啦。點知咧就牛郎織女咧就被分開。咁啊，当呢个日本男士想埋去揾翻个女友嘅时候，就遭到警员咧系用日文大声斥喝啊！嗱，呢个都叻嘅。咁啊，喺呢件小事嚟讲咧，我哋睇睇正能量。第一就香港嘅警员竟然有日文嘅训练，嗱，呢个咧系非常之难得。第二就系点解呢个警员啊睇得出啊呢个男士系日本人啊，而开口识得用日文而唔系用中国话咧？嗱，呢個咧亦都隱藏住啊，好多香港人長期有興趣嘅，就係喺呢個世界上面，日本人同埋中國人去到邊度，佢嘅外表氣質同埋行為嘅特質咧，係一眼都睇得出嘅，係咪？嗱，呢件小事嚟講，我哋要睇下正面嘅嘢啦，係嘛？但係總體嚟講，點解香港啊呢個新年倒數除夕會大混亂嘅咧？啊，咁啊，鮑生啊，你手上嘅資料係你又點睇啦？嗱，好多嘢啦，咁第一樣咧就係頭先你提及嘅警員咧，我就好好奇，究竟佢用乜嘢嘅日文咧，同嗰個日本遊客講，究竟係呀咩爹啊、出道媽爹啊，定打咩咧？我真係唔知，依啲我都識嘅其實，所以究竟佢係咪講流利嘅日語咧？我真係唔敢想象。不過咧，你講到依個優惠券咧，我覺得今次咧就偷雞唔到蝕揸米啦，因為咧據說咧喺12月初咧就派咗200,000張係嘛嘅優惠券，咁就通過咧，如果你有大陸嘅手機咧就可以咧攞到。咁啊，有好多人咧，你都知啦，唔止香港人精打細算啦，大陸人咧都好叻嘅，咁啊揸住100元嘅優惠券咧嚟到香港就舐到盡，即係咧唔會使多少少嘅，總之咧就使到啱啱好。咁啊，好多嘅餐廳諗住咧可以即係賺少少啦，我諗相信咧都係硬食噶啦。咁啊，香港納税人嘅錢咧就係咁樣去咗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香港而家財政赤字咧就好大啦，1000多億啦。咁啊，香港嘅特區政府咧依然咧係好疏爽啊，對於依啲咧嚟香港旅遊嘅大陸旅客咧就派錢。咁啊，可憐嘅香港人咧，其實大家都係中國人啊嘛，成日都話點解啊？香港的市民冇咧，嗱，我问一个好简单的问题，我不是介意派俾大陆人，既然大家都在维港两岸睇烟花，大家都出嚟撑夜缤纷嘅，咁我觉得香港的市民都应该有100元咯，系咪先？如果唔系嘅话，咁你系咪一个歧视呢？嗱，呢个系一个歧视嚟噶，平机会要处理噶，因为咧，我哋成日都话我哋唔可以去歧视咧大陆嘅游客啊嘛，嗰时话佢哋通街屙尿啊。踎低啊，或者咁踎低食饭盒啊，大家睇睇嗰啲图片啦、啊、吓，我哋都系唔应该评论嘅，因为点解？呢啲系国情不同啊，亦都要尊重，因为咧佢哋系客人。
咁但係我覺得去到派錢呢家嘢，香港人最實際。喂，大家有納税噶嘛，有俾差餉嚇、啊。無論你買樓，你又有俾印花税，平時咧你都係要牌費啊、現疏，你全部都要俾税噶嘛。咁啊，點解我哋香港人冇呢100蚊？我唔知道點解香港啲市民咧逆來順受啦。嗱、啊，我唔喺香港，我攞唔到，攞到我都使唔到。但我都戥佢哋唔抵啊，陶生，你覺得係咪啊？係啊，但係唔抵咧，而家敢怒不敢言啊嘛。立法會裏面有幾多個真的有代表性啊？係聽到旅發局係批出200,000份所謂嘅夜享樂誒呢個消費券啊，係會出聲問點解香港冇咧？你起親問啊，會唔會俾人話係港獨咧？咁啊，旅發局咧，第一咧，呢200,000份咧嗰個數額咧，其實就唔算多嘅，每位咧只係得100蚊，只不過係派出咧就係2,000萬啫。呢度2,000萬以香港特區政府儲備同埋庫房嚟講，算係打個乞嗤。但係佢個問題喺邊度？第一，你派得寒酸，每一份消費券只係得100蚊。嗱，100蚊當然咧，特區政府旅遊發局咧未必係冇計過數。以而家中國啊最新啊啊嗰個數字咧，係總共有9,600,000人啊，佢每月個收入咧只不過係人民幣2,000蚊以下。所以咧就冇死錯人嘅。啊，既然根據啊呢個李克強數字又好，中國李強嗰個中國人啊月均啊嗰個收入數字又好，省100蚊咧，可以講話計到盡，多一個先都冇。100蚊對於中國人嚟講咧，即使係來自大灣區咧，已經好大嘅年率同埋優惠。只不過咧就係唔三唔四。嗱，你要谂下，舐得嗰100蚊啊，同埋争住上喺大陆上网啊，系纳你呢啲餐券啊嘅话咧，嗰啲人咧系唔方系有钱人嚟嘅。喺呢个好景啊，消费泡沫时代咧，我真系见过好多中国嘅大豪客、土豪啊，嗰啲贪官、嗰啲妾侍啊、阿二奶啊，又或者同中国政府啊、红二代有关，嗰阵时系另一个世界。涌落嚟喺罗素街、广东道、海港城数名牌入去，而家执咗粒嗰间 Harvey Nichols 啊，喺里边咧系买贵嘢嗰啲咧，系完全咧系唔计较啊呢啲零头少数嘅。如果你嗰阵时去过伦敦同埋巴黎，你都知道中国嘅大豪客去到 Harrods 或者所谓嘅老佛爷，一嘢咧就数几百万货咧，系分分钟连机场退税啊！他都覺得冇所謂，因為機場退稅你都知啦。呢啲西方國家咧係好陰濕噶嘛，玩翻你啲中國人噶嘛。喺退稅嗰度咧，佢就諸多咧係製造一啲咧不方便啊啊嘅嗰個措施，例如話退稅個時間係指定啦，同埋退稅得一個窗口啦，退稅啊嗰個操作嘅人員特登揾一啲咧。印巴裔啊，或者非洲的移民咧，就所謂西口西面咧，係對待中國的豪客啦。等到你排隊排兩個幾鐘頭，媽媽聲咁樣咧，見到啊要趕飛機就走人。所以嗰時候機場退稅好多人唔自在噶，我見過噶10幾萬啊，呢個數尾咁犀利，佢都唔攞噶，唔攞真係啊！中國人有起錢上嚟啊，嗰種豪車不拘細節啊！你是未見過的，知道嗎？有底氣喎，呢啲真係。係啊，你話你納到你而家香港納到嗰啲客咧，你嗰個海港夜繽紛，你要幾繽紛都冇啊！但係你而家要靠喂委委100蚊，然後啊係要俾大陸嗰啲人喺嗰個網嗰度，然後唔知點解喎，有啲人可以咧係攞到4-5份喎，然後咧自己轉賣喎，你知唔知啊？然後喺小紅書啊。社交媒體報告好消息啊！你個100蚊中國香港旅發局啊夜享樂嘅優惠券咧，竟然有得炒啊！喂，我以為張學友演唱會啊就有黃牛飛啫，100蚊呢啲咁嘅優惠券咧，你竟然攞嚟炒，你可見啊！你而家香港特區面對中國所謂嘅大灣區呢個中港大融合。所吸收的中國的旅遊人口是幾低端啊？你知唔知啊？消費力嚟講係低端人口，嗱呢個 term 唔係我發明，就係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所最信任的中共政治局常委蔡奇在擔任北京市委書記的時候，非常之現實，將中國人咧分為咧係好多等級。
將嗰啲咧外來人口入到嚟北京，連電費都交唔起，要用火水爐啊，或者呢啲炭爐去取暖嘅咧，視之為叫低端人口，係下令咧係要驅逐出北京嘅，你知唔知啊？嗱，嗰陣時唔緊要，蔡奇做北京市委書記係唔想要呢啲人啊喺北京個雪嘥錢牙地方。咁你而家100蚊咧，就每份咧就又俾嗰啲人咧。在中國人咧，你係嗰度一窩蜂咁樣搶舐，同埋竟然係炒咧，你咪消費低端人口咧？你而家要呢啲客把鬼咩？你只會啊係強化咗啲20蚊多一串魚蛋啊、4-5粒啊呢啲咁嘅廟街啊，同埋啲擺地攤啊呢種寒酸啊嘅經濟形象，令到你香港特區個消費結構。向低端咧，係繼續走向同埋鞏固呢、這個形象咧，係更加根深蒂固。尤其係小紅書100蚊俾人炒一炒，嗰度有著數，噏噏聲大家湧去啊，唱遍大江南北。你香港啊，呢個所謂嘅國際金融中心為止，嗱呢個亦都係俾中國人咧係定性啊，日後更加冇運行。你今次派咗個2000萬，你長遠啊嗰個損失咧？可以講係無法計算，係咪啊？冇錯，陶生，其實咧，從來咧用價格或者個價錢咧，係攞嚟區分唔同嘅級數嘅人客嘅。依個係做餐飲業，大家都知道。如果唔係半島酒店啊，就唔使收咁嘅價位啦。咁你不如半島酒店收呢個大快活大家樂嘅價錢，咁你睇下會發生咩事啊？係咪先？好啦，咁唔緊要，我覺得咧，你派錢或者係做優惠，但係都要派得其所。不要做冤大头，譬如说你台湾那里都派这个5000蚊的台币给你，但是这些呢你去得台湾你就不会呢不过夜这样呢穷游的嘛。多多少少你都就算你走去夜市你都扫街洗返啲钱啦。但是今次呢这么多人过来香港，在微博上面我见到有些留言呢，我才觉得惨，我是等香港惨。那个留言是讲什么，大家看到个图片，他说哈哈哈，香港今天入境上80000人。即有成100萬的旅客来到香港，一查账单收入只有地铁票。即是说呢，其实100萬人呢使什么钱啊，就是使过关那个地铁钱或者火车钱。他们不需要这个额外去使钱。第一，好像你说这100蚊的餐饮券他们舐到尽计到尽，不会使多一毫子。第二，不会留低住酒店，更加不会购物，即晚落返去，或者是呢就算来到呢都用一个食鱼蛋的态度呢去洗钱，总之越便宜越好，穷游香港。喂，咁而家呢大家都知道旅客来到一个城市呢，那个城市是要付出成本的。譬如说法国的巴黎、意大利的威尼斯，这些这样的大城市旅游的造成那个污染啦，那个市容啦，甚至呢那个城市的维修呢都是很高的。不可以呢这些旅客是无休止地来到但是又不洗钱。於是乎咧，成個城市咧就會付出一個代價，呢、這個代價咧就係無形嘅嚇。咁、啊、所以如果而家香港咁嘅走勢咧，即係話咧，你開放咗俾依班人嚟到之後咧，咁佢以後咧其實高端嘅遊客或者係識使錢嗰扎唔會嚟香港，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嘅半島酒店嘅例子。如果你收大家樂大快活嘅價錢，以後嗰啲有錢人就唔會去半島酒店㗎啦，因為我覺得冇卡士，同埋我覺得係啊，我就係想清淨少人啲。點解你要搞到咁虛陷呢？即係話今年咧嘅睇煙花，其實有好多人冇去到睇煙花，因為太多人太逼，同埋我唔想同嗰啲人逼。嗱，依個咧就客觀嘅事實。咁即係話你將香港嘅高端嘅旅客咧就趕走，依個當然係包括歐美、日本啊、韓國嘅旅客啦，係咪先啊？陶生，你話係咪啊？冇錯，你而家搞到要100蚊呢啲優惠券，吸引咧中國大灣區嗰啲咧口腔低端期嘅遊客落嚟舐呢100蚊著數，同以前啊，至少喺1997年之後。香港同埋中國泡沫消費啊，呢個 CEPA 自由行時期個初心咧係兩回事。嗰陣時喺曾蔭權做特首時代，即使係董建華嚇，你哋香港嗰啲咧個個啲中環精英話香港有一國兩制嘅優勢。而家咧香港特區啊，呢啲警察首長嗰把口仲係咁講嘅，念念有詞話香港有一個制度優勢。所以咧，香港會立於不敗之地。咩叫制度優勢啊？呢啲咧人肉啊錄音機到底識唔識啊？香港以往我就算講1997年之後，直至到2017、18年之前嘅制度優勢係乜嘢咧？
是有一些中国人在大陆没办法看到的禁片，包括一些是小规模发行的电影，在这个香港油麻地百老汇电影中心有一些第三世界啊，关于譬如人口贩卖啊，关于乌克兰啊嗰阵时嘅颜色革命啊，呢啲短嘅纪录片啊，同埋嗰啲咧系政治敏感嘅内容喺中国睇唔到嘅嗰啲啊。另外就二楼书店啊，有大量啊中国嗰啲中年人啊，包括共干啊，嗰把口唔敢出声，但系个心好痕，想买一本嚟睇。佢哋嘅领导人包咗几多个情妇啊，有几多个私生子啊？周永康啊，郭伯雄、薄熙来啊，贪咗几多钱啊？数以百计喺香港街道嘅报摊嗱，呢啲咧就系地摊啦。呢啲咧就系叫出版物啊嘅缤纷。落去咧一箱箱呢啲禁书咧，系车翻去或者带翻去过关啊嘛。嗱，呢啲系个制度优势啊嘛。仲有好多香港殖民地嘅遗迹啊。有香港有一班文青啊，同埋文创嘅产业喺度，有一两份嗰啲报纸嘅副刊啊，系可以咧，系成日喺度报道咧香港同嗰个制度优势，就系绿色嘅生活啊，一啲咧文青啊经营嘅咖啡店啊，啊个咖啡店里边亦都有好似有啲咧卖一啲所谓嘅禁书啊，仲有香港咧系八九十年代呢个除夕夜。夜缤纷有咩咧？午夜长，子夜长啊嘛！嗰阵时个港产片啊嘛，香港电影啊嘛，香港电影系远胜于中国，同埋香港电影系有创作自由啊嘛。嗱，假设如果周星驰仍然系香港嘅电影喜剧皇帝，如果今年周星驰系利用呢个制度优势，系拍咗一套。是仍然擁有八九十年代香港電影啊嗰種串嘴嘅獨特嘅特色嘅喜劇啊，喜劇之王第三集、第四集。如果香港嘅除夕夜仲有黃子華先生嘅 talk show 喺紅館嗰度，指名道姓又好，指桑罵槐又好，對於政治經濟嘅現狀，對於中港兩地啊現時種種嘅弊端。同埋畸形嘅現象，一個人做三個鐘頭嘅 talk show， 而且香港旅發局可以喺個網絡度話俾中國嘅小紅書聽，快啲落嚟香港有嘢睇，有黃子華，有演唱會張學友，有梅艷芳張國榮，啊，亦都有尹光，啊，有咧通香港啊數以十計嘅二樓書店，有一啲你哋喺中國嗰度睇唔到、買唔到嘅嘢。总之香港有它的制度优越和個制度独特，那么你就会吸引到不同年龄阶层、不同知识修养和不同收入的中国的游客下来买不同的东西，就会惠及不同阶层和不同职业的消费保护，就不只是100元小小加加。呢啲咧，淨係俾呢啲咧叫飲食優惠。你成個香港嘅旅遊業而家面對中國消費低端人口，只係得一樣就叫做口腔消費，得個飲食你死人啦！你香港而家唔係不嬲，唔係淨係 sell 飲食噶嘛，係嘛？你話你有個制度優勢，乜嘢叫制度優勢啊？制度優勢唔係飲食優勢啊！你飲食係冇優勢噶。你睇小紅書啊，大陸啲人踩到你香港啲飲食啊，不似人形啊，服務又差啦，味道又唔好啦，唔及我哋大灣區。你如果你嗰個有飲食優勢啊，香港人自己就唔需要逐個週末走上去大陸嗰度食平嘢啦，然後話啊大陸嗰度啲食材啊，或者嗰度飲食啊平靚正好過香港啦，係咪啊？你而家成個香港只係派100元。是限於呢啲所謂嘅，仲要話陰公啊，都唔知點樣樣咧去定，係叫優質消費服務嗰啲證書，嗰啲食肆啊，係咪？你係咪發緊夢做人㗎？你香港政務司司長陳國基係嘛？呢啲紀律部隊啊，佢以前入境處出身，佢只係識得出入境個數字同埋個電腦裏邊嗰啲姓名啊，邊啲係香港人，邊啲 X Y Z？ 點解孟晚舟要可以有三本中國香港護照？呢啲入境處出身嘅高官咧，係唔識得出入境人口裏邊繼續 break down 佢哋係乜嘢人，來自咩階層，袋住幾多錢啊？到底係落嚟啊？係馮小剛嘅影迷？
是喜欢走去电影资料馆那里呢，是看胡金铨是向香港是昔日的电影大师致敬。你现在没有这些呢，譬如中国的文青客，我们五六年前在不同的电台渠道就香港的旅游啊那个远景一早讲过，你要呢迟早要吸引呢中国的年轻人中产阶级，包括呢中国各大城市譬如成都啊西安啊那些背囊客。中国呢有13亿人口，虽然大量呢是低端，亦都有好多呢是令人厌恶的呢红色大妈，又冇钱呢又极左，落到嚟啊揸住个大喇叭呢是可以在这里教你们香港人怎样样是跳舞东方红。就算你现在找到那些大妈客都没有用，因为他们落到来在香港的维园那里表演大妈舞都要清晨都要下午。这些大妈是不会拿着成副音响设备是过关，然后在这里来到维港啊、维园啊、尖沙咀啊，是吧，或者廟街啊，或者女人街啊，跳完兩輪大媽舞就走，佢哋點都周圍啊揾啲時鐘手店過夜。而家你連嗰啲客都冇埋，淨係咧係識得炒賣100元飲食消費，落到嚟食完，嚟跟住係夜奔奔同埋隨即夜走人。你要發揮制度優勢，至少你喺羅湖同埋黃江大大隻字寫住。香港可以慶祝兩個字叫隨席，隨席兩個字在香港是不犯法的。你可以啊，旅發局在個網絡嗰度話俾啲中國人聽，在香港12月31日是慶祝緊耶穌紀元啊嘅隨席倒數，而不是你哋所聲稱的跨年。嗱，呢啲咪你個制度優勢咯？呢啲文字同埋詞匯，乜你咁咩？呢班咁嘅人肉機器同埋三等嘅特區官僚啊，嚇你哋有呢啲勇氣咩？你有啲諗頭咩？你冇啊嘛，冇啊就唔怪得連大陸啲中國人心裏邊啊都雞食放光蟲，係睇唔起香港而家掌管統治權力啊！呢班港英餘孽又好，三等官僚又好，你而家成個大陸點會睇得起香港啊？管治香港是什麼質素的人？你不要說他們拿著100元消費是低端人口，在他眼中你低端過他，你那種政治觸覺，那種拿著那些手頭的一手好牌打到爛，那種完全不懂得，好像大陸人那些精叻，上有政策下有對策那種是走位同埋那些是做兩面人，整個香港是傻的，他們覺得你覺得他是沒有水而已，他覺得你是傻。喂，大陸佬在30年前有一句俗語嘛，叫做人傻錢多速來嘛，香港現在就是咯你香港特區的官僚是人傻，但好像儲多錢，因為呢派這麼多優惠券100元，不是錢多咯，速來快點來來到舐了他那些著數，然後速來速走一窝蜂，所以你变咗嗰个除夕倒数，以后每年啦，嗱年30晚又系噶，你嗰个变咗叫盂兰节式嘅中国通关嘅消费，盂兰节系咩？7月14啊嘛，啲饿鬼冇得食啊嘛，系口腔期啊嘛，只系趁住嗰晚啊，啲阿婆喺西营门烧衣，同埋做完睇嗰场神功戏，睇完就翻去阎罗王嗰度噶嘛，系嘛？你讲啊？呢、这個叫嗰啲7月14盂蘭節啲鬼啊，點會喺香港夜晚黑度宿啊？佢哋唔會過夜噶，點解啊？因為一雞啼啊，個太陽一出嚟啊，喺嗰個地府陰曹係好驚太陽噶，你知唔知啊？而家咪有，而家調轉，而家咧係中意睇陽光，但係咧喺24小時啊，呢個仙女奇緣嗰個 party 12點夜晚黑。你那个边境啊，通关时限一到，咪抢树过翻去咯。一过翻去咪大塞车咯。一大塞车啊，吓嗰啲中国人啊，喂大佬，喂你而家100元好大啊！原来啊呢度来回啊通关要企啊4个钟头啊，咁咪嘛嘛声闹你咯。你派咗100元出去啊，反而招致小红书啊。
增加羞辱同埋嘲笑你中國香港特區嘅理由啊，咁你咪自己做咗大老襯啦！要吸引啊中國遊客嚟香港啊，係過夜唔係咧，使咗個100蚊咧，嗱嗱聲走人，仲有好多想像力嘅辦法噶嘛。例如啊，香港特區可以由特首李家超親自啊錄影一段咧信息喺小紅書嗰度咧，係向中國13億人民宣告。佢咧身為特首咧，喺粉嶺咧有一個前殖民地啊港督啊嘅粉嶺官邸，嗰度佔地咧係非常之廣大嘅，有咧豐富嘅園林，有空地，有一個別墅，佢可以啊。由旅发局啊，系推出一个抽奖啊嘅优惠券，成间粉岭官邸嘅别墅咧，系可以一晚咧系收容啊200个中国游客，系嘛？虽然嗰度咧嘅房咧就唔系好多，应该得10间8间，但系大陆咧系惯于咧系几伙人逼埋一间屋噶嘛，你将嗰个粉岭官邸啊。嗰啲咁嘅客房呢係列為劏房，然後擺啲碌架床，出面嘅大花園呢就整幾個方艙呀，幾排呀，嗰啲臨時房屋，等啲中國遊客落到嚟可以呢係露宿一宵，遙遇花香，兼呢係緬懷殖民地葛亮雄麥理浩嗰陣時有效管治香港國泰民安嗰陣時呢係走嚟享受呀呢、这個港督嗰個郊野別墅啊，嗰個特權，你向中國遊客開放，咁你咪醒咯！全個小紅書咪望下你係偉大領袖咯。大陸都唔會開放中南海俾啲啊低端人口入去啊打地鋪咧，你會啊嘛？咁你咪醒咯！嗱，呢啲咪叫制度優勢咯。而家俾人攞著數，仲要俾人笑啊！依下先至老土啊嘛。其實除咗旅客低端之外，其實我咁講，特區政府唔係冇諗吸引高端嘅人口嘅。譬如話之前嘅高財通計劃係針對咧年收入250萬港幣以上嘅人士，或者係全球咧百多間高級嘅大學咧嘅人才。咁啊，當然其實坦白講，目標就係中國大陸嗰扎啦。但都唔緊要，但係有呢個 documentary 係來自呢個無線電視同埋網絡上面好多嘅呢啲報導咧，就係話呢啲高財通，即使佢哋係屬於中國大陸裏面比較受教育程度高同埋高端收入嘅人口咧，佢哋攞到之後，其實都唔係有益香港嘅。點解啊？因為其實佢哋唔係真正住喺香港同埋香港消費。他们拿了高财通之后，其实来了香港几次或者是找工，跟着他们就回去深圳或者广东省的了，因为他们本身是住在那里的。他们不会因为拿了高财通之后即刻下来香港买楼，即刻来香港就业工作，他们都会揀，甚至他们不会在这里洗钱，因为他们都是一个精打细算的人。香港这个高财通只是他们的跳板，其实还有一些父母他们自己的子女都未找到适合的学校，他都说我不会来香港住的，就算拿高财通。所以这个如意算盘呢，其实香港特区政府真的很傻，他没有限制他们呢这个来香港要几时之内一定要来到香港，因为他们的规例呢是两年之后他们才 renew， 即是重新去审定的时候呢需要他们有工作。哪有一个人才计划可以是容许一个人两年里面都不需要所谓 land 或者是所谓找到工作，喂，呢两年要批个高财通出嚟，根本对香港的经济是冇作用。佢哋唔系住喺香港，唔系喺香港使钱，甚至嚟香港只是当旅游的形式。咁呢个高财通计划，你吹咩可以帮到香港的经济呢？所以无论是低端的旅客，定是高端的呢个大陆的呢啲人口，其实对香港嚟讲都是冇意思的，陶生，系咪？系啊。在这个主权移交以来，一比假大空，由董建华至到林郑月娥，包括你现在在西九是不是劈了几百亿整了一个叫 Empress 文化娱乐艺术区， Empress 里面是浪了数以亿计的钱，是买了很多欧洲现代的艺术品，那里有高端的音乐会和戏剧表演，是不是？你那时候的 Empress 呢是想着，你自己睇翻香港特區嗰啲網頁以前嘅資訊啦，係吸引國際遊客嚟到呢個國際金融貿易大都會去睇一啲咧國際嘅藝術嘅表演同埋展覽。嗱，呢啲咧就係你哋自己所聲稱嘅制度優勢。
係嘛？再加埋沙田嘅香港文化博物館、香港電影資料館，以前咧就不嬲都有香港呢個定位，係咪？香港文化博物館裏邊咧有講五六十年代香港殖民地時代香港基層嘅生活，當嗰啲中國遊客嚟到見到。原来你哋五六十年代香港的文化，嗰家居啊、士多啊、餐厅啊，同埋蛋家嗰啲摆设设，竟然系冇一幅毛泽东嘅肖像，竟然系冇红彤彤。又嗰啲中国游客咧，心里边就会明白，原来你哋咧五六十年代殖民地时代，原来冇发生过文化大革命，冇大跃进。嗰阵时啊，你个香港文化博物馆系呈现咗香港嘅民生。嗱，而家咧，你呢啲自己拆埋招牌。同埋 M Plus 嗰度係唔會有人幫襯，因為嗰啲舐咗你100蚊消費券啊，係落嚟飲食嗰啲，只會通街食飯盒踎喺樹。你嗰陣時啊，堂堂你劈100-200億喺度整個 M Plus， 你唔係 expect 啊嚇嗰啲人啊踎喺度嚇入到嚟你嗰個歌劇廳嗰度聽莫扎特廢歌《伽羅婚禮》，你聽呢啲你係諗住衣香鬓影噶嘛？是以前鄧蓮如啊，同埋尤德夫人啊呢啲噶嘛，然後隔離坐喺度鄧永昌爵士打曬煲呔同埋著曬英國式嘅晚禮服，咁而家呢啲客冇曬啊嘛，喂你而家派個優惠券係好好笑噶嘛，嗱你以前講嘛，香港係一個咧文化藝術嘅都會啊嘛，今次嘅除夕啊，你香港有咩文化節目啊？嗱，成個大會堂啊，我睇睇個網頁咧。是2024年有啲乜嘢啊？好節目咧，係7月1日有一個叫慶回歸音樂會，香港中樂團係表演嗰啲咩黃河，係嘛？然後2月份咧就有一個香港小交響樂團，香港大會堂。嗱，2月咧係農曆新年啊！啊，你睇下啊，嗰啲你派嗰啲優惠券嗰啲中國遊客會唔會走嚟啊？係聽呢個小交響樂啊？小交響樂係奏啲乜嘢啊？莫扎特、贝多芬、柴可夫斯基啊，鼓励嗰啲观众带埋亲子、带埋啲细路啊，去接受西方古典音乐啊个洗礼啊！吓，嗰个主持啊系叫做叶咏元啊，系叶咏诗嗰个妹啊，定系诸如此类。嗱，呢啲咧就系香港嘅殖民地以来啊，系以高端同埋精英自居啊，系呢啲精神食粮啊。嗱，你唔会咧系一人派100蚊。啊！呢個香港大會堂同埋 M Plus 西九，又或者咧葵涌啲大會堂嘅精神食糧、交響樂團同埋香港藝術節，包括印度舞蹈、拉丁 Flamingo， 或者咧係香港管弦樂團係全晚嘅演奏馬勒第7號交響曲，你係唔會俾呢啲優惠券噶嘛？你自己吹水吹咗20幾年啊，係喺度扮曬嘢。話香港咧點樣面對國際啊？呢個紐約有大都會博物館啊，古根漢啊博物館啊，我哋香港又有啊嘛。20幾年啊，香港啲中環精英同高官吹水咪吹呢個層次，而家收曬皮啊，係嘛？而家靜曬啊，淨係識得派100蚊啊！呢個低端飲食、口腔腸胃同埋肛門啊嚇嘅優惠券啊，喂，咁你西九起嚟做乜嘢啊？大會堂不如執咗佢啦，啱唔啱啊？大會堂啊，冇人幫襯嘅，唔會睇噶。香港電影票房已經喺度嗌救命，大會堂呢啲咩國際藝術節啊，呢啲嘢仲點會你喺度嘥錢啫？你不如嗰度解散，將大會堂咧好似粉嶺高爾夫球場咁收翻，拆咗佢。在那裡建埋居屋和公屋就可以了，又或者搭定啲方艙諸如此類，諗住第二日有一啲時候唔知咩騎呢病嗰時有得應急啊嘛。所以你而家成個香港，你睇到今次啊呢個夜繽紛對冚啊，呢個中國啊係落嚟唔過夜，即晚過關，而且喺嗰個呢啲夜繽紛裏邊咧，同埋咧啊小紅書嗰啲極盡侮辱之能事啊嘅中國嘅新遊客群咧，你就知道香港咧係結構性係出現大災難，再加埋1小時生活圈，香港人不斷啊係走上去，你落嚟只係舐100蚊口腔，我上去就每個週末大灣區咧係結構性長久性嘅口腔消費，你香港點會有運行啊？啊！呢啲咧，你個
九十个爱国爱港嘅呢啲管治团队啊，呢啲咁嘅立法会边度识出声啊？呢啲香港传媒点敢报啊？社论点敢写啊？咁然后啊，你哋嗰啲高官咪十几廿万、廿几三十万，舐得一个月咪系一个月咯？你估而家系十几廿万赚现金啊？全世界嗰啲公务员有几多个国家有咁好嘅收入啊？系嘛？所以而家咧，全香港而家咧就系坐喺船，系望天打卦坐艇。不要说这些恒恒指和楼价浪费，全世界非常关注中国的经济现状和来年的远景如何。由于现在大陆逐步锁国，连到底有多少人失业，失业数字都已经公布。另外香港据说也都跟随国安法，将来那个审判的判词又说是会这个屏蔽和保密。所以2024年整个大趋势就是你想得到一些其实跟政治没有关系的一些数据和资料，都慢慢就越来越变为触及红线啊、雷区啊等等。其中的失业数字就是，如果你说外资，如果你想回去上海或者去大陆那里投资，外资的企业一定要得到数据的。数据有很多方面的，譬如说那个城市那个平均人口的年龄是多少，消费能力是多少，有多少大学生，有多少人就业，就业每月的收入中位数，咁佢要委托好多嗰啲咧调查社去调查。但系如果你乜嘢都列为国家机密，同埋嗰个控告个主动权咧喺部国家机器嗰度咧，咁就人人都会觉得头上有把刀啦。嗱，咁而家大陆喺动态清零，佢自己不情愿咁结束之后，据说咧就话生活啊、经济啊，是恢复常态，是不是真的恢复常态呢？有很多行业的数据是比较明显的，就凸显了现在中国经济的困境。例如最近大陆一个电视节目叫《新闻方》的报道，加成个大陆特别大城市那些网约车的司机，这个行业是非常之蓬勃。网约车是什么呢？这个是大陆专有的名词，就是类似于香港和西方国家见到的叫 Uber， 但是呢它又不是说有一个全国性的这些企业去管理。真正的 Uber 呢在大陆呢就叫滴滴出行。滴滴出行呢你知道是什么都是网上 online 预约这样。现在大陆呢如果你不坐巴士，不坐火车，在城市里面交通运输又不坐地铁的话呢，你在街上想坐车呢就有三种。第一就是的士啦。第二就是这个叫滴滴出行啦。在的士和滴滴出行两个这些私家车的运输系统本来就已经足够了。包括在香港，你即使是 Uber 想杀人来的市场都遭到的士司机行业的反对。但在大陆，由于那个大学生畢業，很多人的失業是非常嚴重。而大陸在過去二十年的泡沫經濟膨脹期間，有什麼歲月靜好，小資產階級、中產階級收入蓬勃，就很多一二線城市的那些家庭同埋嗰啲夫妻又或者同居的人士是買了私家車的。中國大陸那个私家车的数目呢是仅次于美国。私家车呢之所以那个数目膨胀，是得力于泡沫经济，江泽民胡锦涛头头尾尾的二十年。但是现在动态清零之后，整个大陆的经济突然收缩，通街通巷全国的私家车用来做什么呢？所以呢就变了很多人呢是焗住是将自己的私家车去登记做一只叫做网约车。咁网约车呢是国家政策呢这方面就网开一面。俾啲人呢是只要登记，同埋呢是按照某啲嘅规定。例如你想做网约车嘅司机呢，就要
应该啦，系考过一啲笔试同埋路试，同埋咧要遵循啊每个城市啊嗰个环保条例吓，嗰个汽车嘅碳排放啊等等一切嘅繁文缛节啦，又要填表啊，啊又要俾钱啊咁。好啦，咁但系喺过去一年啊嗰个经济困局里边咧，嗰个网约车嘅司机咧嗰个数字咧系大幅增长。嗱，好多时咧你睇睇啊。呢啲咁嘅增長，你又可以喺側面嗰度了解而家中國大陸嗰個經濟咧係到底係點啦？嗱，例如最新嘅數字嚇，2023年截止到咧係10月啊，累計全國總註冊網約車司機咧係超過1億啊，比起咧2022年嘅同期咧係增長咗3倍。嗱，呢啲咧係註冊網約車嘅司機啊，即係話自己有架私家車。本來喺經濟好嘅時候，佢揸住架車咧係翻工，係正常嘅城市嘅白領，喺啲私人企業甚至喺外資公司嗰度做緊嘢。但係而家因為嗰啲企業倒閉，又或者自己開工不足，又或者索性係失業，咁揸車係點咧？就索性咧係馬死落地行，就走去註冊咧係網約車嘅司機。網約車的司機咧，嗰個註冊量咧係每一日啊係增加20000，呢個數字咧係好得人驚嘅。因為咧喺成個中國大陸啊，2022年底全國啊1、2、3線城市連埋鄉村咧，嗰個汽車個數量咧係有接近係1億7000萬架。1億7000萬架咧，即係話喺全國擁有私家車嘅車主咧。根據呢個數字咧，係有3.6%啊，係有攞咗證嘅網約車司機。另外攞咗證嘅雖然有3.6%啫，呢個係正式嘅，係咪？係攞咗證，只不過你仲可以咧喺網約車嘅平台嗰度註冊，即係報名，話我而家係 available 可以咧撈埋網約車。咁網約車平台註冊啊，就有幾多咧？呢、这個數字咧就得人驚啦！喺網約車嘅平台註冊過嘅咧，係佔全國啊1億6000幾萬汽車裏邊嘅60%啊！嗱，60%咧，即係話喂好得人驚啊！即係話你揸住架車咧，好多人咧係冇得撈，冇得撈你就不如咧註冊下睇下有冇機會。當然咧，註冊咗未必一定有公開，佢架車未必一定活躍，好多註冊咗嘅咧。都是採取一隻觀望的態度，或者見到咧人哋嘅註冊，不如我又登記先嚇。In case， 因為個個都有手機啊嘛，所以嗱，由側面呢個數字咧就可以折射到而家中國嗰個城市啊，嗰、那個失業啊，同埋嗰個開工不足啊，嗰、那個狀況係幾嚴重啦，係咪咧？係啊，冇錯。其實中國大陸咧同香港都有啲類近呢方面。因为以往咧，从来香港嘅的士司机咧，或者依啲 Uber 嘅司机咧，都系嗰啲失咗业啊，或者佢本身有一架车，佢希望赚啲外快啊，咁嘅情况之下咧，就会登记嘅。咁而家中国大陆咧，以前咧有个笑话就叫做失业咧就去揸滴滴出行啦。咁啊，依个咧已经唔系一个笑话啦，因为而家已经变成现实啦。咁头先你个数字咧都好得人惊啦。咁但系可惜嘅系咧，乘客增加嘅数字咧就不成比例。因为注册网约车的数目呢是越来越多，但是乘客的增长呢就没那么多。那变了现在的网约车司机的收入呢就大不如前了。那以往呢在上海做一个指标啦，因为呢上海都是一个很繁荣的商业城市。那每一日呢他们可以搵到成1000多元人民币。那最差呢都可能有成1500元的。那但是现在的情况就不一样了。那现在呢就每日咧就可能只系揾到600元人民币，但系车租占350，仲要加埋其他方面嘅开销，例如充电啊，例如啊其他如果有交通罚款啊咁嘅情况之下咧，每日啊落袋嘅钱咧都系100-200元嘅啫。咁呢种情况咧就造成好多呢啲咁嘅滴滴出行嘅司机咧就要揸好长嘅时间啦，甚至喺个车上边咧生活，带埋嗰啲面盘啊、毛巾啊咁样瞓喺个车上边，咁啊利用叉电嘅时间咧。嚟去休息，咁啊，当然啦，咁啊，影响到其实成个服务，甚至可能咧，个危险性啦，咁啊，呢啲都唔理啦。咁但系呢种情况咧，我觉得就反映到而家成个
中国的大城市的经济情况，因为呢现在很多越来越多的中产呢是消失的。其实我们的节目之前都讲过，现在中国大陆有一个四个字的词语叫中产反贫，就是变回贫困的情况。那为什么呢？其实呢在城市的中产呢，以往呢是都是月光族来的，即是他们每个月赚到多少钱呢都会使晒。那用在哪里呢？例如供楼啦、供车啦，同埋呢一啲叫做保险费啦，同埋一啲生活嘅开销。咁所以其实冇咩储蓄。咁而家好多嘅中产呢，有啲係减薪，而有啲係失业。咁嘅情况之下呢，令到佢哋嘅消费呢就好谨慎，同埋根本就冇钱可以使。咁就算有啲钱嘅，譬如话喺网络上面有啲上海嘅中产呢都喺度吐苦水。就话自己呢有一层楼，但係而家呢已跌咗三成。如果仲减价卖埋出去，加埋嗰啲中介费用啊，嗰啲税啊，咁啊直情要即係减价四成呢先脱到手，咁啊梗係卖唔到啦。仲要咁啊，仲有喎，手上嘅股票经历咗呢个动态清零之后呢，其实冇得反弹喎。而家嘅股票手头上呢係折让咗成呢一半有多，咁即係话身家大缩水啊。好多人呢而家呢卖楼又卖唔到，这个股票嘅资产呢又减咗值，咁手上嘅现金唔多，咁呢啲呢就而家佢哋有嗰、那个七字句啊，叫做失业减薪无现金啊，呢种咧就系佢哋嘅生态。咁呢个上海系可以作一个指标嘅，上海同北京嘅情况都一样，北京嘅房地产亦都系好滞销啦，好多新盘咧只能够卖到咧四成左右啦，咁空置率咧系好高。咁呢种情况之下咧，造成好多人对前景咧系比较审慎啊，有钱都唔使，或者根本就冇钱。嗱呢种情况咧，你想象得到啦，即系话冇乜人会再去出街咁样咁豪爽地叫呢啲网约车咯。咁所以点解呢个网约车能够反映到个经济呢？呢个亦都系同香港啊八九十年代我僆仔嘅时候喺尖沙咀根本截唔到的士，同埋而家通街都系的士任你截，同埋 Uber 任你叫嘅情况咧，系一模一样。陶生，所以咧就系呢个咧中国泡沫经济而家爆破嘅缩影啦。啊，正如你头先讲，二十年内江泽民时代，虽然咧催生出一个所谓嘅中产阶级，以上海为主，同埋其他嘅大城市，西安啊、成都啊、北京啊，同埋呢个深圳啊等等，广州咧不在话下。但系呢啲所谓嘅中产阶级系一只物质同埋收入嚟到衡量，佢上边就要楞住咧一份好稳当嘅工。呢啲工咧系一系你个雇主咧系庞大嘅国企啊，赚紧钱。不但赚紧钱，系狂赚紧钱；一系咧就系庞大嘅民企，一系咧就系外资，或者咧当然外资就是中外合资啦。呢三种嘅雇主咧喺嗰个经济好嘅时候咧，加埋奖金花红咧，确实系几稳定同埋几和味嘅。咁嗰阵时你睇啦，呢个所谓嘅中国合伙人咧，呢套电影咧就系象征住中国嗰阵时呢啲咧城市嘅新一代，尤其系大学嘅毕业生读工商管理咧，系着晒西装咧，系前景灿烂，奔向一个所谓嘅中国梦。呢个中国梦咧，我哋而家睇翻，完全系仿制同埋抄袭人哋一百年来嗰个美国梦嘅。嗱，美国梦咧，我哋都知道。啊！一百年來，佢話喂，自由神像喺紐約嗰度咧，開放俾全世界歐洲嚇好多嗰啲移民嚟到，包括意大利啊、波蘭啊、德國咁。如果你上到岸肯做啊，美國係一個咧自由市場嘅經濟，一定咧係可以創造奇蹟同埋發達。咁啊，中國夢咧，佢係咧係偷換概念啊，就係咧雖然後邊有一套党机器啊，共产党个党国机器，但系邓小平同江泽民时代第一。邓小平咧就主张嗰啲党国啊，嗰啲单位政府咧系管少啲，唔好干预，对市场松绑。呢个咧喺胡耀邦同埋赵紫阳啊，八十年代嗰时已经推行。到咗江泽民嘅时候咧，就更加鼓吹就闷声发大财，喺举国上下贪污贿赂之下，再加埋华尔街伸只脚入嚟咧。是分一杯羹，中国的那个裙带资本自由市场，所谓的自由是一种假象，就是说你有门路有靠山，那阵时完全可以是贪污枉法，是赚大钱。那这个所谓的中国梦亦都是吸引了农村和贫穷的地区是涌向
大城市和二三线城市，亦都制造了一种所谓的一种泡沫式的阶级向上流动的一种结构的迹象。但是它这个制度呢，是由于缺乏温家宝辞职之前所呼吁的政治体制改革，它不能够呢是发明一个制度呢，是对于贪污呢是有所监察，同埋呢人民嗰个基本嗰个人权同埋公义呢是有所保障。好啦，到咗而家呢一位林郑月娥封为偶像嘅英明领袖上台，一下呢就收缩同埋呢是踢荡。於是呢成个中产阶级呢，你要知道所有呢都是因为地产爆煲呢而引起。因为地产爆煲呢后面呢嗰啲行业同埋制造业消费腾愣呱呱愣腾嗰啲环节嘅牵连呢非常之繁多。同埋呢成个假象泡沫嘅中产阶级呢，佢哋嘅有一间屋同埋有架车。於是呢就幻想自己过緊纽约大城市嘅美国人嘅生活。中国合伙人呢仲有一套叫杜拉拉日记，你知唔知，你有冇睇过，当正自己系美国纽约嗰啲 OL 㗎嘛，係咪洛杉矶呀嗰啲咪假㗎嘛，我哋一睇已经知啦，上班族着到好华丽然后揸住杯这个 Starbucks 嗰个咖啡然后摄字团纸巾一身名牌咁样呢，是搔首弄姿咁翻工然后嗰个落地长窗睇到成个陆家嘴黄布岗老板有一个是海归派然后再上面嗰个是西人等等。这个假象呢是制造了嗰阵时的泡沫中产阶级。当然你说冇架车又点是一种身价呢，嗱而家地产爆煲，其他全部捏晒，咁揸住个壳就系架车，咁点算呢，就好似你话斋，搵唔到嘢做，马死落地行，就唯有个个走去咧，系登记网约车。但呢个网约车咧，亦都喺动态清零之后系新兴嘅一个行业。我哋知道动态清零咧，个三年咧系封城尤其系上海。嗰啲小區咧，係用嗰啲大白兵咧，係全部封鎖，啲門窗幾乎都要咧係上埋板。於是嗰陣時咧就流行呢一隻叫食物，好似香港嗰陣時Deliveroo 嗰個送外賣已經咧係搞到送外賣咧非常之紅火，再加埋網絡訂購揸架車咧，好似揸住個底盘个电单车咧 ，Philippe 嗰阵时系咪送外卖系咪咧？系非常之发达啦，系咪一枝独秀？好啦，你而家动态清零之后，亦都系要靠揸架车，就唔知系送外卖啦，就系变咗咧呢个叫网约车。但系问题嚟啦，你而家中共尤其系习近平早两三年咧话唔紧要，外资撤走，订单唔嚟，中国可以靠内需。嗱，如果你要靠内需咧，呢啲网约车就一定有生意，但系如果内需嗰度啊系无以为继，内需咧就需求嗰个需咧就变咗咧衰退嗰个需，而家咧系一下系内需之下，车咧网约咧登记咗就好多啦，但系乘客去咗边咧？嗱，当然我哋睇到香港咧，你睇到喺夜晚黑，哇着晒灯啊，嗰啲咁嘅的士排晒长龙。以前咧好景嘅时候，礼拜五、礼拜六由十点钟开始喺中环、兰桂坊、荷里活道，边度止得到的士啊？尖沙咀啊、旺角、油麻地一样。而家咧，当嗰啲的士排晒队嘅时候，你都知道咧，有吉车就冇乘客。成个大陆咧，当然更加严重。除咗的士，仲有滴滴出行，再加埋网约车嘅时候咧，就变咗车多客少，车多客少嗰时咧，你呢个搭客个内需市场嗰啲饼仔越分越薄，嗰啲饼干碎咧就越抢咧就越少，咁变咗咧嗰啲网约车就好多，惨啦！因为嗰啲司机本身啊都系下岗同埋失业嘅受害人，揸住架车去车啲咩人啊？车啲搭客啊？搭客都冇晒，因为搭客本身又失业。
佢自己都步行或者喺屋企啊，系咪抑郁啊、自闭啊，系咪揸住个遥控器啊喺度睇 Bilibili 啊？佢点会出街咧？喂，唔出街消费啊，咁个三餐系点咧？咪继续啊，一系食饭盒，一系就送外卖咯。送外卖嗰啲啊，揸电单车嗰啲就同网约车嗰啲就唔同啦。嗱，所以啱啱咧就发生啊，十二月啊，就是、山东青岛一个社区，就是、一个咧外卖员。因为咧系揸住电单车送餐，系遭到嗰啲社区嘅保安咧系同佢咧系发生冲突，个保安咧好恶，一个中年男人咧掹住把刀咧系将佢吉死。后来一查，呢、这、一个送外卖嘅呢个中国人咧系32岁，惨咯，曾经咧系花费人民币100多万咧。是留学澳洲，在澳洲断断续续读完个学位，在那处还挨多了2年的女仔，跟着回来大陆6年，一路都找不到嘢做，找不到嘢做又是马死落地行，焗住走去送外卖，送外卖送了6日就遇到这些咁嘅冲突，就被人用把刀吉死。这些是留学生，是海归派。当然咧，呢啲社区嗰啲保安咧，中年人咧，亦都同嗰啲大白兵啊、城管一样，系非常之狂躁嘅。嗱，所以咧，花开两朵，而家你动态清零3年啊，造就嗰啲食物外卖嘅派送员，同埋啊呢一个网约车啊嗰啲咁嘅非正式嘅白牌司机咧。同时都陷入咁嘅困境，好似山东青岛啊，系呢一个咁嘅外卖员，原来佢系大学毕业生啊，仲要留学啊。虽然咧就唔系普林斯顿、哈佛、耶鲁，假假地都系澳洲啊。我哋都睇到啦，系嘛？呢几年啊，澳洲系成为中国留学生最大市场啊。我都一度啊，系同你吓问过啦，喂，咁多人个个涌去澳洲留学，读完书揸住张大学毕业证书翻到嚟。中国大陆有没有那么大的市场吸纳晒呢？澳洲有一堆，加拿大一堆，美国有一堆，有名校，有野鸡，有社区的学院，这么多人涌晒回去，你中国那个泡沫经济那个机器要一路加热一路加速才吸纳得到。一旦如果减速甚至是成架车死火的时候，这些呢回去的这些受过高等教育的大学毕业生，是不是全部变成国钱呢？中国人呢当然呢就有一个灵活性的马死落地行，就算是拖住个澳洲大学的学位呢都要焗住呢眼泪汪汪地送外卖。但是你知道是吧，又是那个社会制度之畸形，怎会无啦啦送了6日呢就会在街上被人捅死的，攞把刀是不是？这些真的血泪的题材是很啱大陆的一些写实的导演，例如贾樟柯啊，甚至冯小刚啊，大把电影题材拍啊，这些这样的血泪啊，那个现实的故事啊，这些事迹啊，如果拍了戏啊，在国际的电影节啊，攞奖攞10年啊，你都攞到手软啊！好像第三世界啊，嗰啲咁嘅写实主义的电影，但系你有创作自由咩？你拍得咩？所以而家成个大陆啊，系进入封闭同埋内卷，内卷都卷唔起，大镬啦！呢、這个泡沫咧系爆破之后，无数呢啲咧伪中产同埋伪海归同埋咧伪啊！高学历的人咧，系翻翻嚟，即系水退的时候，唔系啲人冇着泳裤啊，冇着泳裤，你仲可以两只脚企喺水里面。最惨啊，水退的时候啊，有好多海产啊，有好多鱼啊，系全部搁浅啊，喺个沙滩嗰度跳下跳下，跟住咧系活活干死。嗱，而家咧就系成个大陆泡沫经济。水退的时候，你看到整个沙滩都是死鱼，或者在那跳紧啊，是等待死亡的海产。你说阴不阴功咧？系咪啊？系啊，冇错。其实中国大学生人浮于事已经不是一个新闻嚟噶啦。在我自己亲身经历，在疫情之前，我是问那些在香港读完这个硕士班的这些中国留学生，问下他们回到中国大陆从事影视行业或者一些叫做游戏公司的开发，他们担任这个创作或者一些策划的职位，他人工是多少呢？
嚇我一跳，原來他哋話係四五千蚊人民幣開始，我講緊唔耐噶，大約係四年前左右。係咪三十年前啊？唔係，三十年前，唔係啊，真人真事，四五千蚊人民幣，我都唔信。咁有啲咧喺北京、上海佢哋生活嘅，因為佢哋嘅所謂老家就唔喺嗰度，咁啊唯有就要同埋啲同學或者其他嘅朋友咧一齊合租房咧，佢哋先至可以喺嗰個城市裏面生活。嗱，依啲已經唔係普通嘅本科大學生啊，係已經係嚟過香港讀埋個 master， 翻翻去中國大陸任職嘅。咁有啲咧僥倖嘅，有人事關係可以入到行嘅，依啲已經少數啦。佢做咗若干年，大約譬如兩三年咧，都係大約七千蚊，唔過八千蚊人民幣嘅啫。嗱，依啲已經唔錯噶啦。嗱，依個係喺疫情之前，中國經濟仲未去到而家嘅地步嘅時候個行情嚟嘅。咁而根據中國社會科學院咧喺2020年嘅定義咧，咩叫中產咧？喺中國嚟講，係年收入十萬蚊人民幣去到五十萬。嘅範圍裏面咧，佢都歸類為中產。咁根據佢嘅數字啊，佢就話全中國有四億人左右。咁我當中間有啲水分啦。咁但係呢個人數都係唔少嘅，可能有成二三億咧，呢啲咁嘅收入嘅人。但其實呢啲人咧喺北上廣深同埋好多而家發展咗嘅大城市，譬如重慶啊，頭先你講嘅西安啊，或者係呢啲咁嘅天津啊，呢啲咁嘅地方咧，成為呢個城市嘅消費嘅主力嚟嘅。因为呢啲人呢，佢哋生有咁嘅收入，佢哋就觉得自己嘅享受呢係要更上一层楼。所以呢啲中产呢，佢哋有一个俗语嘅。佢哋话佢哋有三件标配。咩叫三件标配呢？就是、叫做呢房贷过千万。第一，即係话呢你要借钱买楼嗰层楼要过千万嘅。配偶不上班，即係老婆唔使做嘢嘅。同埋二娃上国际。二娃即係两个仔女。咁上国际学校。嗱，呢啲似唔似香港咧？都有少少似啊。咁啊，香港可能要加兩個費用啦嚇。咁啊，於是乎咧，依三件套咧就係中國喺十年嚟咧中產所追求嘅一個生活水準。但係隨住依個疫情啦，特別喺上海封城之後啦，而家咧嗰個情況咧，就係呢個三件標配咧就已經咧消失啦。因為好多嘅中產咧，佢哋都係依賴房地產呢個行業嚟生存嘅。其实我哋分析中国房地产嗰时讲过，因为一个房地产咧，佢嘅上游同下游嘅产业链咧系好深远嘅，即系譬如我哋讲过装修啊，甚至建材啊，好多嘅营销啊、企划啊、广告啊、路演啊、商场里面嘅活动啊，甚至明星嘅接 show 啊，去推楼盘啊，呢啲全部都系个产业链嚟嘅。房地产一唔掂，其实上游下游呢啲产业链咧就全部停顿。好多嘅中產咧，無論佢叫乜種又好，或者係咩叫做經理，一夜之間咧，佢份人工一係就減大半，一係咧就失業。所以呢啲咁嘅三件套嘅中產標配咧，就變成佢哋而家咧嘅夢想啦。咁啊，好多要放棄添，有個老婆出嚟做嘢啦，或者頭先所講嘅網約車變成滴滴出行啦。咁以前咧，我聽過咧喺北京、上海咧，嗰啲網約車咧間中你會見到啲靚車喎，連保時捷都有做網約車嘅。咁我喺上海做嘢十幾年前咧嘅時候咧，真係咁同我講，佢話有時候你叫呢啲滴滴出行咧，會有個保時捷嚟接你噶。咁點解咧？原來係有啲咧，即係有錢嘅女性啊，佢特登咧出嚟做網約車。咁目的咧就喺呢啲上海嘅金融區 CBD 咧，希望有啲金融財進咧就叫網約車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認識啊，咁於是乎咧就釣金龜，就自己可能成為中產。咁啊，依啲故事咧就已經成為過去啦，因為咧依啲咁嘅所謂王子嘅神話或者係依啲咁嘅故事咧，就已經唔再出現。而家嘅情況就變咗胃口奔馳，好多其實你如果你翻到中國大陸依啲大城市坐嘅網約車，隨時以前佢係依啲房地產嘅高管或者係乜種嚟嘅依啲人，咁所以而家咧就依啲。乜種咧就變成咧揸車嗰、那個就唔係坐車嗰、那個咁啊！頭先你所述及嘅大學生更加可憐啦。其實呢啲咁嘅大學生根本喺今時今日嘅中國係揾唔到一份咧可以支持到佢自己獨立生活嘅工作嘅，好多其實只能夠依附喺屋企裏面生活，或者係做呢啲頭先你所述及嘅送貨啊，或者係呢個美團啦、啊。咁样去做外卖，赚取微薄嘅薪金，好过叫做咧完全冇收入。
嗱，而家依個咧就係中國經濟嘅情況。咁啊，富豪嘅好多破產啊，馬雲嗰啲係可能要啊，呢個俾贖罪券啊。咁啊，中產就喺度反貧啦。咁而基層嗰啲咧就更加唔使講啦，長年累月都係冇錢嘅，有成九億幾人咧係2000蚊人民幣以下。咁你話俾我知呢個中國嘅經濟仲有冇復甦，同埋有冇前景咧？咁依個咧就係佢哋俾我哋清楚啦，陶生。而家咧一阵浪潮咧，嘘嘘声水退，所以你见到咧庞大嘅沙滩咧就好多嘢搁浅。咁当然咧就餐饮外卖啊，坐电单车嗰度咧，睇下有冇国家补贴咧。有人问点啊？国家补贴啊？哦，你唔使惊啦，呢、這个就系咧系生活喺一党专政啊嘅国家制度嘅好处啦。系原来咧而家咧。是不是中國啊，是不是用那個手機啊、人工智能啊、網上辨識啊、個人社會檔案啊，啊，同埋嗰啲咁嘅私隱啊，是不是將你啊全部係中央統一管理嘅？係啊，你每一個人嘅行蹤啊，誒買咗幾多嘢啊，啊，同埋咧有冇包二奶啊，喺出邊見咩人啊？是慢慢有个啊一隻无形之手是全部收集的，是吧？是吧？咁所以而家呢多咗一隻叫网格员啊。呢啲网格员呢就是呢是中国嘅国家统治机器呢是雇佣的。呢网格员呢是禁中喺每一个小区啊将个城市划成好多个小区。然后呢而每个小区呢是有若干个网格员。每一个网格员呢是監察住三幾條街，又或者咧係幾多個單位。一發現啊，嗰處有啲乜嘢異動咧，佢就走去上門咧，係探頭探腦，又或者咧係做思想工作。咁而家呢只網格員咧係個新興嘅行業嚟嘅，係國家俾錢嘅，係嘛？咁另外除咗網格員上門咧，你嗰啲食物外賣咧，而家有一種新嘅趨勢。就是負責做埋類似香港18區關愛組，因為咧你送外賣嘅時候咧，你要揸住啲食物上門啊嘛，上門咧然後撳鐘開門啊嘛，撳鐘開門嘅時候咧，你有機會啊同嗰個買家接觸啊嘛，咁嗰個買你嗰兩個飯盒啊，啊嗰兩盒啊呢個叉燒飯又好，咩咕嚕肉啊呢啲咁嘅面又好，嗰個係男係女係嘛，係啲乜嘢人啊你？打开道门，你可以咧系及到里边有冇打紧细路，抑或两公婆喺度打紧交。佢可以叫呢啲食物送外卖嗰啲咧系兼埋啊呢啲小区嘅监察工作，即系话类似而家香港嘅18區关爱组，将来呢啲咧吓都系上门啊，系一个嗱讲到明关爱啫，你唔使咁惊，唔系咧系捉你咧交俾呢个叫国安警，只不过咧。是千家万户啊，嗰啲针线同埋单位咧，嗰啲线眼咧系会咧系越开越细。好啦，咁啊呢个网约车喺呢方面啊，可唔可以为国家效劳咧？咁而家咧全国13億人啊，乜嘢都系用个手提电话搞掂噶嘛。咁啊，似乎咧就而家国家就冇乜动静，因为网约车咧而家佢每个月个收入咧。是大约5000多蚊到，好多咧就真系要一日踩12个钟头，一个月咧只系休息个3日。咁呢方面嚟讲，你网约车当然最尾啊，嗰个数据去晒边咧，就系你网约车司机啊都唔知道，亦都咧系理唔到。嗱，所以呢个咧亦都系而家中国嗰种啊，系大阿哥叫大佬监视之下，成个天网涵盖，亦都有好多咧暗涌咧喺度发生紧。所以一个咁嘅制度啊，同埋咧一党专政同埋一人统治之下，而家咧中国系摸索紧一条咧系类似1984嗰个英国国小说家欧威尔写嘅嗰种咧，系全天候同埋咧全网络嘅全民嘅监管啊一个社会模式。所以你而家呢啲网约车司机又好，送外卖又好，大白兵又好，街坊小组又好，大妈咩关爱咩都好咧，而家正在投入一个全新嘅中国社会统治模式。呢、這个模式咧系用晒 IT 同埋数据同埋人工智能，系咧一齐咧系炒埋一碟。好啦，咁中间咧人嘅角色系乜嘢呢？系咪始终人啊都要揾三餐食，同埋咧揾职业噶嘛？所以而家咧就形成一个咧啊，啲配套追唔到啊，
同埋啊，喺呢个大庞大嘅社会网络里边，好多嘢甩碌啊嘅事啊嘅呢啲咁嘅畸形嘅现状。嗱，呢个咧就系2024年中国经济其中一个横切面。跟住你唔好以为香港又会点咧？明日嘅香港，今日嘅中国，喂，香港咪就系一样喺你嘅九间大学咁多学系嗱，啱啱咧就呢几日香港啲人话香港嘅电影业啊急速萎缩啊嘛。圣诞新年的票房不得啊嘛，而香港啲电视台啊种种嘅审查啊嘛，呢样唔做得，嗰样唔做得啊嘛。咁你当初啊开一间叫香港演艺学院啊，吓嗰个初心系培养啊戏剧啊、电影啊、电视剧啊、台前幕后嘅制作人才，但系一个大前提就系一国两制严格遵守，香港有一个别于大陆审查制度嘅言论同埋创作自由嘅环境，仲有庞大嘅中产阶级去戏院嗰度睇戏，同埋去剧院嗰度咧系睇戏。好啦，喺2019年之前，香港咧系勉强仲可以维持得到，因为咧好多嗰啲话剧啊，同埋好多啲艺术团体啊，伸手要问啊，呢个艺发局啊、康文署啊，系俾钱嘅拨款嘅。而家咧乜嘢都要 check 啊！系嘛？审查呢样，审查嗰样，啊，个气氛唔妥，心情唔好，同埋三十几万人中产阶级咧，系离开香港走晒，系嘛？开心啦！啊，呢啲系当淤血啊，系全部走晒，跟住啊，香港呢啲咁嘅戏剧啊、电视啊、电影嘅创作行业啊，啊，就点样去继承咧？嗱，陶生，点样去继续玩咧？咁你演艺学院仲办嚟做乜嘢咧？你唔发觉咩？将来毕咗业要唔要去开 Uber 咧？嗱，我唔知啦。嗱，你唔发觉而家香港特区政府咧，唔再多叫啲香港年轻人翻大湾区做嘢发展咩？以前成日吹噶，因为以前咧系用一个咧比当地嘅年轻人更加贵嘅人工，差唔多系双倍以上咧，先至吸引到部分啊呢啲啊攞嚟做宣传嘅年轻人咧翻去做嘢，仲系一年嘅合约嘅啫。咁希望佢哋可以留低，但我相信呢啲已经全部咧就消失咗噶啦。因为其实而家个情况咧，大湾区啊，包括头先我想讲嘅北上广深啊，呢啲咁嘅大城市咧，根本佢哋连自己啊大陆嘅大学生啊，都喺嗰度揾唔到嘢做，增多足少。加上疫情之后经济复苏，房地产不振，再加埋股市下跌。佢点会容纳到我哋香港嘅年轻人上去分一杯羹啊？仲要攞比佢哋更加高嘅人工，你话会发生乜嘢事啊？所以而家根本系唔敢讲，亦都唔敢推香港嘅年轻人上去，因为所有嘅职位，包括人工、包括机会，全部都已经消失晒，冇人提，冇人当有事发生，继续若无其事。而家佢香港就系咁样，以前讲嘅嘢，佢讲完就算。KPI 有教数人头啊，有20个上过去嘅，每人搵12000一个月，咁啊好好嘅开始，搵佢哋访问做两集，摆上呢个香港电台里面做下宣传。但事实上而家你谂下，你试下而家叫而家香港嘅大学生上去搵工作，你搵到工作啊，攞到香港接近嘅人工，我真系即刻咧请佢食烧鹅，系咪先？呢啲真系咧冇可能嘅而家，所以而家好好笑嘅即係好扭曲嘅世界，同埋啲政府做嘢咧，係做咗以為就已經係完成嘅。佢唔知道而家個世界嘅變化，包括中國大陸，好似你話每個月都唔同，每個禮拜都唔同個經濟。所以而家香港嘅年輕人咧，其實同中國大陸嘅年輕人嘅命運，我話俾大家知，其實係扣在一起嘅。係啊，董建華冇講錯啊，中國好香港好啊，中國唔好香港都唔好嘅。而家啊，冇水啊。呢个叫人类命运共同体之下嘅叫大湾区中港啊就业命运共同体啊，系啊，而家咧系正在浮现啊！你讲得完全啱啊！呢两个月啊，所谓大湾区啊，同埋复苏开放之后啊，你有冇记得讲嚟讲去都系饮食饮食啊？香港人上去消费消费，大陆人咧系落嚟咧旅游旅游，你冇听到话香港人上去大湾区就业？香港人上去大湾区创业啊？点解冇啊？佢哋自己呢班官僚嘅心知死啊嘛！你睇下网约车呢几条数咪知咯？点解大陆个网约车啊，嗰个注册登记系膨胀得咁犀利啊？佢冇得捞啊嘛！
冇得捞啊！大湾区仲喺边度？有咁多职位分俾你香港啊？香港仲要上去啊？嫌三嫌四，话人工咧太低，仲有特区政府津贴，系咪呢条数点计啊？所以今日大镬咯！成个大湾区一小时生活圈就变晒质啦嘛，系第二样嘢嚟噶。呢、這个咪当初同阿唐英年话港深一体化、同城化，林郑月娥大湾区一小时生活圈。再加埋咩西九啊、M Plus 啊、國際大都會啊，哇！而家呢個泡沫啊，嘣嘣聲全部爆破，跟住落嚟剩翻啲乜嘢咧？正所謂水退嘅時候，原來個個都冇著游泳褲嘅，同埋咧成個海灘咧都割淺曬啊，啲魚蝦蟹嘅呢、這個咁嘅爛灘咧。啊、你话叫嗰啲警察同埋纪律部队出身啊嘅呢啲咁嘅局长同埋特首啊，佢边有桥啫？吓、啊，佢识咩？跟住点啊？咁啊，我哋啊，自从上两集咧，系同各位分析过，今次啊，香港呢个圣诞同埋新年啊，特区政府咧系派发呢个100蚊啊消费优惠券，以为饮饮食食，点知吸引咗一批咧诶呢个低端嘅消费客啊！咁咧就搞到咧，淨係落嚟貪得意睇除夕倒數同埋煙花。睇完煙花之後咧，就唔會喺香港啲酒店度咧係停一晚，然後咧紛紛咧當晚拍拍攞友咧就過境走。結果搞到咧嗰個入境出入境處嘅關卡咧係塞車同埋咧排長龍。咁啊引起咧香港嘅一啲議員啊、旅遊業嘅關注啊，就咧向呢個特首咧施壓，叫佢向大陸嗰度咧恢復翻1000多行，係嘛？早知如此，就何必當初一個咁嘅管治咧，係嘛？完全咧佢唔知道啊嚇誒呢啲咁嘅政策推出嚟引起嘅後遺症。其實後遺症就唔止咁少，你3年嘅動態清零咧，成為國際笑話之後啊，嗰、那個產生的那些惡劣的影響現在逐步是浮現，是吧？國泰取消很多航班，本來應該是聖誕新年是賺錢的機會，為什麼？因為你3年動態清零，竟然是將2名的空中少爺說他們是違反聚餐令，然後刑事檢控，搞到人家是要坐監，是吧？將他當作這些是這個非禮啊，啊，同埋打劫啊，呢啲咁嘅刑事嘅罪犯咧，係處理呢件事咧，係令到國泰啊大量嘅呢啲飛機師啊，來自西方文明國家國際嘅飛機師覺得非常憤慨，所以咧其實一年咧就走咗超過400名啊飛機師，走曬啲飛機師請又請唔切，培訓又培訓唔切，於是咪搞到航班要 cancel 係嘛？咁啊，人哋咧，你國泰公司啊，諗住啊，今次啊，你動態清零完咗之後，嚇跑翻條數啦，係嘛，叫開關啦，係嘛？結果咧，又係俾呢啲咁嘅啊，好庸俗嘅官僚咧，係累埋，累多你1-2年，出年都未知啊，農曆新年都未知啊，係嘛？所以你話呢啲幾戇居係嘛？全世界咧係睇住你出醜，然後冇動態清零嘅咧，啲股市全部上曬。跟美國的咧，全部有運行。你自絕於以美國為首的西方文明世界咧，你就變咗國際棄嬰，自己咧攬住一班嚇飯盒嘅大陸啦遊客咧喺度咧喺度喊係嘛？大鑊啦嚇！仲有啊，啱我哋上次咧即係講開分析開呢個聖誕新年啊，香港呢個旅遊業嘅敗局咧，就好似好多人歡迎喎，係嘛？係啊，點擊率咧係創新高喎，係嘛？就咧。人人咧係紛紛咧係分析啊！而家香港啊呢個死亡啊嗰個死因喎，香港死亡嘅死因係好複雜嘅，主要咧唔係你自己啲3年加速咧都唔會死得咁快，同埋死得咁肉酸啊！係啊，我想講一講啦，國泰航空啊，今次喺聖誕新年期間咧，的而且確咧個商譽欠佳啊，因為取消個航班唔係一班半班，係取消咧數以十計嘅航班，係啊，大家咧都俾佢即時翹起，咁其實。呢、这個近年咧，呢、这個國泰航班咧，已經係好翻啲啲嘅啦，啊，咁但係咧，而家嘅情況咧就更加令到人失去信心，因為以往咧，其實因為喺個2019開始嚟嘅抗爭運動裏邊咧，國泰嘅取態好明顯咧，就係呢個企喺呢個嚇所謂高牆嗰一邊，對於呢啲咁嘅空中服務員啊，或者係對於一啲啊
空姐或者係機師佢哋喺個機艙裏邊一啲言論啊，都採取一個咧好嚴格嘅處分制度。依啲好明顯咧係欲加之罪，白色恐怖嚟嘅。咁但係國泰航空就依然係咁樣執行啦，依啲紀律嘅處分啦。咁於是乎，其實我知道好多朋友咧係唔搭佢嘅，已經係寧願選擇其他嘅航線。四十年前係國泰係香港品牌，因為係由英資太古咧係全資擁有。而家個國泰係賣咗一大橛俾中資，當中資伸隻手入嚟咧，必定有政治意識形態嘅滲透。另一間香港招牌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咪係一樣啦，係嘛？你睇啲股價，以前李孝和夫人、邵逸夫係嘛，同埋匯豐銀行等等咧，係佔有資本嗰陣時係年年賺大錢，係嘛？歲歲升平，歡樂滿東華，歡樂今宵嚇。賺了十幾二十億亦有之，幾十億有之。而家2023年頭半年蝕四億，嚇跟住嗰六個月蝕多四億。喂，無線電視一年蝕八億啊！你聽過未啊？冇對手噶咯。而家老細係邊個？係啊，係咪？係中國共產黨員啊！呢、這個係來自上海啊！嚇呢一個黎瑞剛同志啊嘛，係咪啊？佢仲訓你啊嘛，落到嚟話呢個。無線電視有五大弊端嘛，一定要例行改革嘛，嗱，等我哋中資入嚟啊，我幫你改造啊，咁係嘛？改造出咧係半年蝕四億，嗱，啲大陸嘅作風咧，講就天下無敵，做咧就分分鐘爛尾，嗱，而家都唔知點，一個咧無線電視，一個咧係呢個國泰航空公司有版俾你睇，本來好好地地，你係要自己敗家。冇人阻得到你嘅，係嘛？嚇，仲有一個品牌就係、是、半島酒店。誒、哎，咩事啊？啊，恭喜你啦！嗱，最新啊，真係感謝啊呢個新假期同埋香港啊，係一啲嘅傳媒真係好嘢啊！係原來咧係俾啲大陸啊啊嗰啲大媽遊客咧一個新發現，發現新大陸。原來喺尖沙咀呢一間咧係有歷史遺跡啊、紀念意義嘅嚇、啊、第一流嘅酒店半島咧嚇。啊嗰啲廁所咧係免費提供，啊你都知啦，原來佢哋唔講我都唔醒起啊！原來半島咧佢嗰個洗手間咧係門高狗大嘅，你要咧上行上樓梯厚地氈踩上去，好似咧騰雲駕霧一樣咁舒服。上到去之後，如果我冇記錯係轉左一條咧好闊嘅冷巷，經過咧嗰啲咧名店，然後兩個大門口。男廁同埋女廁一拱門入去，金碧輝煌嚇！嗰、啊、啲大媽發現，哇！原來啊，喺殖民地時代由英國人留低嘅半島酒店啊，有維多利亞皇族氣派，裏邊嗰個廁所佢哋叫茅坑，我哋喺出邊咧係叫洗手間。哇！佢哋嘅茅坑咧裏邊，哇！原來啊，連抹手都係毛巾啊！係冇廁誒，唔需要係用草紙噶，係嘛？更加冇瓦片噶，唔係用芭蕉葉噶，係用毛巾啊！佢話每次去香港咧都要用半島洗廁所，他啲廁所真的比公廁好很多，係嘛？我們一群人也是一群人啊！死咯，去半島咧係用免費廁所，付出零蚊又可以享受五星級嘅排泄服務嚇、啊，跟住咧。啊！啲大媽咧喺個羣組小紅書交流，忍唔住笑。每次去尖沙咀咧，嚇攞住啲行李咧，都輪流去半島借廁所，係嘛？嗱，仲有啦，啲大媽咧影埋相留念，覺得咧非常之舒服嚇、啊。半島酒店嘅廁所就竟然成為大陸呢啲旅客啊嘅景點，係嘛？大鑊啦！嗱、啊，即係我都唔知道半島嘅旅遊經理咧對住呢啲咧。是怎樣呢是處理，因為半島的老闆是加道理、okay? 不是中國人、有些中國遊客如果入來要免費用廁所，身為一個中國人的經理，你敢不敢攔阻？如果呢、啊、被一些大陸大媽遊客呢是罵回你轉頭，問你是不是中國人，為什麼中國人入去呢是堂堂正正用廁所呢是你要阻撓，你是不是加道理的走狗，跟住咧影張相，係嘛？然後話你咧係港獨，係嘛？然後咧擺上去小紅書，你就唔使做人，好似嗰間澳洲牛奶咁、啊、所以你唔好阻住啲大媽咧
是入去半島啊，是舐你啲廁所著數啊！陶生，你有冇留？你想阻撓你就係港獨啊！啱唔啱啊？你嗰個名字叫半島，而唔叫中國香港九龍半島咧，我都覺得有啲歷史性嘅港獨意味、啊。我就覺得咧，就呢啲事同埋行為咧，唔係第一日嘅。十年八載之前喺廣東道名店林立，大把普通話人咧去掃嗰啲包包排隊嘅年代咧都有。但是 你發唔發覺其實咧喺嗰個年代咧，大家咧係悶聲發大財，即係悶聲去廁所啊。係啊，即係咧你賺到錢又唔出聲。嗯，你去咗呢啲咩 Marco Polo 啊、太子酒店啊、半島啊啊嗰啲酒店咧，享用完呢啲咁嘅設施咧，你都唔會周圍揚嘅，因為嗰啲人咧唔係而家嚟嗰啲人嚟嘅。嗱嗰陣時咧。至少是孟晚舟的卡士嘛，係咯。孟晚舟是咩？係華為太子女啊嘛，人哋見過大錢噶嘛，係嘛？喂，佢嗰啲講，佢嗰間大企業係價值啊千億、千幾、二千億美金噶嘛，人哋加拿大温哥華有豪宅噶嘛，係嘛？人哋全身名牌行出嚟，就算俾加拿大皇家騎警拉啊！都咧舉止優雅噶嘛，孟晚舟嗰一隻卡士點同而家咧，係嘛？就算佢去半島啊，係去用你只免費廁所，都唔會大驚小怪騷出嚟啊！人哋未用過咩 ？Harrods 啊，係嘛？呢個春天百貨啊，係嘛？爭住俾免費廁所俾佢用啦！你幫襯開幾廿萬啊！啊呢個 Gucci 同 Chanel 噶嘛，所以而家啲唔同啊嘛。未見過噶嘛，係咪啊？嗱，仲有啊，就算退一步啊，冇理由個個嚟都係孟啊小姐咁富貴呢、這個咁嘅有錢女嘅。就算退一步，當時咧喺海港城一帶嘅上面嘅寫字樓咧，好多嘅國際嘅保險公司，包括英資嘅保險公司，係、啊。喂，裏邊咧個個星期絡繹不絕嘅係呢啲有錢人落嚟簽單，簽咩啊？簽保單，唔係一般嘅保險，係儲蓄嘅保險。雖然大家心知肚明喺度走緊資，唔緊要刷卡或者通過佢哋某啲特殊嘅渠道，啲錢自然會打到去嗰個保險經紀嗰個户口㗎啦。係啊，咁呢啲咧，即係我哋叫五鬼運財又好，或者你話咩 laundry 都好啦，唔好講呢啲咁嘅嘢啦。當時嗰扎人咧都係上等人，因為隨時佢下下簽一張單五十萬、一百萬，係啊，係嘛？嗱，嗰啲人咧亦都係悶聲去廁所嘅。嗱，繼悶聲發大財之後咧，中國人咧都識悶聲去廁所，去完舐完嘆完唔出聲嘅，因為佢自己都知啊嘛，費事逼啊嘛。中國有一隻真係豪客噶嘛，係嘛？係咯，嗰只豪客不過而家唔見曬啫。去咗邊咧？係嘛？你試下走去，真係走去美國、英國、寶城啊嗰啲一碌啊碌幾張幾百萬嗰啲咁嘅保險啦。係啊，好多。點知有免費廁所，省到乾乾淨淨啊！坐低有咖啡。cappuccino、latte、americano， 哇，系嘛？仲有龍井、碧螺春、普洱，全部免費租定酒店房招呼嘅，系嘛？有埋茶几，有埋 sofa， 系嘛？然後咧，對方個保險經紀金髮嚇，係白皮膚，然後咧講好優雅嘅英文，你話唔識聽得？有海歸派、美國伯克萊及普林斯頓翻嚟。是用粗流利的中國普通話向你介紹各個保險啊投資的品種，係嘛？人哋嗰陣時使唔使會大驚小怪有免費廁所用啊？都去發哥倫布發現新大陸咧，嚇！而家半島俾你累死啊！把咁樣擺上台，小紅書咧係唱足啊成個大陸，跟住人落翼於途嚇，排隊排長龍。走上去半島酒店舐，唔係舐啊，唔係 literally 嗰個舐，係試用嗰只免費廁所，嗰條長龍排得長過10月26日毛主席紀念堂出邊瞻仰遺容嗰扎農民，哇！為你香港嘅品牌洗腰嘅，係嘛？點出聲啊？係嘛？唔怪得半島啊，近年啊都醒啦，即刻喺倫敦、巴黎啊，嚇喺西方大城市啊！是紛紛落成走資啊，卸咗出去啊！倫敦咪開緊半島咯，好貴啊，幾千磅一晚啊！巴黎嗰間又係啊，係嘛？而家香港嗰啲名流啊、百億富豪啊，去親倫敦、巴黎幫襯翻半島啊，剩翻香港呢一間慘咯，好有歷史價值噶嘛！喺平安夜1941年啊，係英國啊同埋日本交戰之後。
投降啊，喺嗰处点晒蜡烛签投降书，系嘛？中国啊，呢个叫张杨两个叛军啊嘅司令去劫持当时中华民国嘅总裁蒋中正呢、這个叛贼杨虎城喺翻去大陆之前，亦都喺啊呢个半岛酒店嗰处咧系住过几晚啊，系咪有脚印有遗迹嘅？知唔知啊？所以現在搞到這樣就慘了，你看這個大媽，這個大嫂都未叫大媽，那個兩分姿色的，是吧？那隻陰陰笑笑陰陰，去完半島酒店，是吧？啊，成身都鬆了，然後呢，擦完用完毛巾之後，那隻滿足的表情，在小紅書上買一買，你又一個品牌陷落。其實認真說，即為什麼會半島酒店會淪為公廁呢？這個問題其實就是嚴肅地說，是一個旅遊業，我都說過一個城市的負荷問題。其實任何一個城市都有它的城市負荷的，譬如說威尼斯和巴黎，其實每到夏天都冧的那個情況，哇，那人逼到真的不要說去廁所吃飯都沒有地方。於是乎其實每一個城市的管理都一定要針對你要揀客，即是說我舉個例，你間飯館只有十張桌子而已，你十張台做咩客，做咩價位嘅客，你要決定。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做低價客咧，依啲十張台就算日日坐滿人啊，你都會蝕本執笠。係啊，如果你能夠計得準數，準數跟住你將佢哋依個消費或者係定喺一個最低消費，或者係一個咧，你點樣可以喺啲菜式上邊咧，令到佢哋咧啊選擇之下咧？啲能夠俾得起錢嘅先入嚟，坐滿呢十張台，梗係啦。就算唔坐滿，坐咗一半，你都搞掂。你問下國泰航空公司啦，係嘛？每一個航班啊，賺錢啊，梗係賺頭等客，同埋賺呢個商務艙啊嘛，係嘛？點會又係賺後邊啊？係咪逼夠好似越南難民船咁樣啊？有幾百個，好多香港人都係搭 EY， 我都係搭 EY， 係嘛？我自認我好自卑，係嘛？所以我知道裏邊嗰種血淚啱唔啱啊？啲位咧就越整越窄，縮縮埋埋，比起四十年前嗰種寬敞咧，簡直係兩個世界。四十年前咧，啲乘客咧，特別啲西人咧，啲身形苗條啲，而家個個黐肥，然後咧，你嗰啲座位咧，其實都唔關國泰事啊，波音出廠係咁啊，每一張咧就縮減兩寸，前邊咧又褪埋嚟一兩寸，嗰度咧係慘過啲雞籠鴨籠啊！要靠嗰度賺錢就死人啦，梗係靠頭等客啊嘛，咁而家香港都係啊嘛，係咪啊？你一搞到成個香港本來係國際金融經貿城市。自稱啊，同倫敦、紐約掛鈎，而家搞到咧係一個中國嘅公廁，小紅書咧係唱遍天下。你知唔知啊，陶生？其實我哋咪抵你折墮咯。我哋中國人咧，甚至咧男性咧好詐忌公廁呢兩個字嘅，你知唔知啊？係啦，尤其係女人啊，唔好咁講呢啲女人個口千祈唔好講公廁兩個字。不過呢個字太敏感啦，係嘛？所以千萬不能啊，人不能同公廁兩個字楞上關係嘅，因為公廁真係。令人聯想起好多污糟邋遢啊！咁又唔係，有啲不法嘅活動喺裏邊啊！之所嚇，中國嘅農業人口唔覺得公廁係污穢，因為咧嗰度嘅產品咧即刻可以當做肥料攞嚟咧係臨菜餵魚，肥肥白白係有機嘅天地倫嘅產品，係呢啲咧係你讀得鬼佬書啊，係嘛？對國家的農業傳統咧係有看不起的意思。唔係，我真的實地考察過，我走去做資料搜集時，去過呢個珠三角啲農村裏邊嗰啲茅廁，真係咧好得人驚，真係入唔到去，因為裏邊咧係乾嘅，係乾廁嚟嘅。跟住咧，佢哋咧即係所謂解決完之後咧，就只係白鋪啲草上去就算㗎啦。嗱，喺另一個側面咧。點解半島酒店啊嗰個免費公廁係吸引咁多大陸遊客瞠目結舌，係覺得好正咧？另一側面，你中國而家十年八載前唔係習近平咧，係已經掀起一場公廁革命嘅。哦，如果公廁革命冇爛尾同埋成功，應該成個大陸嘅公廁 upgrade 曬。咁你落到嚟見到半島嘅公廁？又點會好似啊？係咪流露露入大官員未見過咧？係係嘛？呢啲大陸客見到半島嘅公廁啊，竟然啊係好似啊
嚇、啊、見到呢、這個入到去啊啊呢、這個河東花園咁樣嗰陣時，好似以前啊下邊啲孤呢上到嚟入到河東花園咧，係見到咧金碧輝煌。另一個角度咪證明公廁革命喺大陸唔係好成功咯。呢句我都唔想講，你知唔知啊？係嘛，講咗又得罪人，係嘛？咁但係你而家你特區政府搞到咧係。半島酒店咧係變咗咧係上曬位，係嘛？然後咧香港咧係變咗一個咧係國際級嘅大公廁，都唔係中國化嘅公廁。咁你話點算？亡羊補牢，不如我哋提出啲建設性嘅意見。係咯，你唔好成日批評啦。半島咁樣，我哋都唔係好安樂嘅，係咪啊？嗯，好簡單啫，咪請翻保安食 Q 喺門口收錢咯，係嘛？每位大媽，對唔住啦。啊、你又怪翻嗰啲人咧，影咗相擺上個小紅書，我哋唔啊放得起嘅。每位入嚟咧係擺低咧係20蚊，好似嗰陣時嗰套《省港奇兵》，你有冇睇啊？一場有嗰幾個咧，大圈仔落到嚟咧，光顧夜總會係嘛？佢入到去見到咧，有個南亞裔咧喺度著住件制服咧，見到啲人出嚟啊，就俾20蚊佢啊嘛，俾20蚊。咁佢話：哦，大便就20蚊，小便就10蚊，記唔記得？麥當豪嗰套片啦，麥當豪，即係你而家翻翻去40年前啦，用翻省港皮兵嗰條橋啊，係嘛？大嘅咧就20，細嘅咧就10，咁你嗰度100蚊消費券啊，喺嗰度搣翻20蚊俾半島酒店，如果唔係咪搞到 cheap 曬，係嘛？如果我係半島啊，我條氣順唔順啊？關我鬼事啊！你而家搞到香港咁樣烏哩馬叉，我間酒店喺度唔使做生意啊！幾十年前，你知唔知喺呢度幫襯嘅咩人啊？荷里活明星加利格蘭、伊麗莎白泰來，係嘛？大導演希治閣有嗰啲電影嚟到香港咧首映，佢親自嚟啲樹咧係去推銷，住就住半島酒店，係嘛？加芙蓮丹路、加利斯基利 ，you name it。而家搞到咁，係嘛？喂，你點樣吸引外國人嚟投資先？嚇、啊、你自己話啦，搞到咁嘅衰樣係嘛？唔怪得啦，係嘛？就是、香港嘅經濟學嘅專家兼咧股票專家周顯教授啊，即刻都有反應啦。佢直情講得赤裸裸啊！佢話你吸引呢啲客嚟有鬼用咩？特區政府、旅遊協會，你要吸引落嚟啊！嗰啲買名牌啊，意大利同埋法國啊，嗰啲嚟掃貨嗰啲先有用啊嘛，係嘛？吸引嚟落嚟去文化中心嗰啲都係廢啊，係嘛？係啊，而家文化中心做緊咩啊？紅色娘子軍，好唔好笑啊？你講啊？喂，你叫啲大陸客落到嚟揸住100蚊消費券，熟口熟面走去睇紅色娘子軍，佢喺成都啊，喺重慶啊冇得睇啊？佢細個嗰陣時啊，做紅小兵嗰陣時未睇過啊？係嘛？喂，嗰啲咁嘅紅色娘子軍仲喺尖沙咀文化中心，呢、這個故事嗰度有廁所㗎。文化中心個廁所都唔係有。我有經驗啦，我有典故啦。我三十幾年前喺無電視台做嘢嘅時候咧，咁啊，因為啲朋友嘅朋友就介紹咧，即係有啲喺廣州落嚟咧旅遊嘅係嘛年輕人。咁我哋諗住咧，喂、哎、一齊玩啦，週末去邊度好咧？於是我哋建議踩單車。哦。結果對方咧就不感興趣。啊！佢覺得你侮辱佢啊！我當時唔知你係咪曲線羞辱佢。我細路仔唔識。佢哋踩單車踩咗幾廿年，踩咗兩代人啊！你而家係咪即係嘲諷緊佢？唔係啊！我哋嗰時，你陶生，我哋細個嘅時候係去吐露港踩單車，係個節目嚟噶嘛？係咪先？我哋諗住一齊去沙田踩單車，翻去大埔踩單車，好浪漫。你冇冒犯，但係你咧中咗毒。做一套電影嘅毒叫《似水流年》，係嘛？《似水流年》咧，將中港兩地一個斯琴高娃，一個顧美華，係嘛？係啊係啊，係兩個咧，係大家做姊妹，肩並肩，係好浪漫嘅。行過深圳咧，一片水田，然後趕鴨仔，係嘛？哇！嗰只田園風味咧，係拍住北海道同埋秋田清心嘅。唉、哎，點知我嗰時賴嘢啊，得罪人啊，知唔知？對方咧真係藐曬嘴，唔係 O 嘴啊，係覺得我哋咧係咪玩佢啊？當然。我喺廣州落嚟，你同我去踩單車30年前，係咪先？啊，真係，所以咧就真係國情不同啦。當時咧就細路仔唔識世界，得罪咗人啦。
嗱，呢個落差咧，而家咧係又出現，又出現。所以呢個叫半島酒店啊，叫免費豪華公廁嘅小紅書悲劇咧，你唔好以為係小事。嗯，喺個深層次結構嚟睇咧，係好值得啊，係香港特區呢啲咧，包括特首在內嘅人係深切反省，但係佢哋唔會。所以好，其實香港越嚟越似深圳或者其他嘅中國大陸城市咧，你對於呢啲有錢有面見過世界去過紐約倫敦巴黎嘅有錢中國人嚟講，點會再嚟香港洗錢啊？睬你都傻啦，係咪先？啊，走落嚟仲要 M Plus 啊、西九啊，係嘛？嗰邊文化中心睇紅色梁子君啊，開玩笑。仲有啊，佢哋整好多而家簡體字嘅指示咧，佢哋以為咁樣係方便旅客，其實佢哋都唔知道，你越多簡體字，佢哋覺得越唔舒服。咁你又話係制度優勢？咩叫制度優勢啊？你半山嗰啲街名全部係英國名，麥當勞道、伊利近街、皇后大道中，你知唔知幾個月前大陸嗰啲靚妹仔嗰啲遊客落嚟打卡，麥當勞道覺得好新鮮，呢啲咪你個制度優勢咯？明唔明啊？你個優勢在於唔係你下下同樣佢睇齊，去模仿同佢一樣，係你同佢有幾唔同啊？你變咗深圳。咁深圳嘅人做咩落嚟啫？我落嚟做乜啫？即係等於我細個嘅時候，哇，都 short 嘅。佢喺廣州大把單車踩，我落嚟請佢踩單車。你想我你係咪當我傻㗎？飛馬牌、啊，你知咩飛馬牌？所以我話我好後悔，我咁多年咧冇講過依單嘢出嚟，係嘛？而家我終於咧嗱，對唔住啊！如果依位朋友幾辱華咯，依位朋友，如果你仲有睇《風雲高》咧，對唔住啊！當年咧細路仔唔識啊，真係咧、啊，以為招呼你係辱華咗，又係嗰陣時咁早嘅辱華一次，今次我當你慚愧翻啦，係嘛？係啊，咁所以你成個香港咧搞到咁樣咧，真係唔怪得周顯教授都執你一劑啦，周顯老師係嘛？佢係經濟專家嚟嘛？佢問咩化西九 M Plus 係嘛？叫啲大陸客落嚟聽。呢、這個叫莫扎特、貝多芬睇啲烏里馬查嗰啲咁嘅畢加索抽象畫，九唔搭八。即係等於阿文俊嗰時講，佢拍靚妹仔，佢扮呢個大學生走去坐台，佢就話我落嚟咧做研究，做資料搜集研究啊！你埋街中啦，你講咁多嘢，媽咪話係咪先啦？唔使扮嘢，埋街中出去啦。你知唔知身為一個女性，你唔應該喺啲場合做呢啲職業？係。你知唔知呢啲周圍嘅嫖客，佢哋喺你身上發泄一種獸性，同埋展現緊一隻男性嘅霸。將你物化係咪啊？嗰啲嘢又嚟啊！咁請問你家境係咪好清貧咧？如果係嘅話，我哋可唔可以幫你咧？我扮經理啊，陶生。我條女挑，你幫襯就幫襯，唔幫襯就過主啦。啱唔啱啊？啱埋咗個街中，快啲係嘛？望居啊，即係阿文俊啊，即係文俊啊，好嘢！我見親佢我都話靚妹仔呢場，我記念念不忘呢場經典啊！我中山仔啊，九唔搭八啊嘛嚇，同你啊你啊周顯嗰啲啊赤裸裸，我話俾你搬錢落嚟啦，係咪講咁多啊？埋單最緊要，唔好講文化係咪先？咩文化中心係嘛？哇，大佬即係嚇！哇！睇嗰啲咁嘅嚇，嘰嘰咕咕中樂團啊，嚇紅色梁子君啊，收檔啦，係嘛？嗱，而家就大鑊啦，全部唔對焦啊，同埋大陸話齋不對口啊，係嘛？個口徑唔啱啊，所以而家九唔搭八咧，而家咧嚇岩岩纏纏啊，所以咧咁樣落去咧就大鑊啦。聖誕新年咧，你而家個實驗咧就已經一額汗，跟住農曆新年你個關點過？哦、又派錢咯，又派多二百蚊，所以我哋今日咧係修正翻上一集，係嘛？經過周顯老師咁樣當頭棒喝，我上次仲話：哎呀，你吸引大陸啲對口嘅文青落嚟啦！嚇、啊，香港有班人咪帶中意帶人去睇墳場嘅天主教墳場，講香港殖民地史嘅，係嘛？嗰啲本地遊嗰啲有心嘅，本地遊咧係嘛？又帶去深度旅遊嗰啲，講深度嘅深咩度啊？係嘛？啊！啊！俾錢使得多，咪有深度咯，係咪？落嚟杯麵踎喺度啊！嚇，食嘢咪淺度咯，係咪啊？所以而家香港係幾大鑊。唔緊要嘅，如果你深度咧，我加入風雲谷做會員嘅，依啲係深度啦，係咪先？有深度，我哋好有深度嘅。V 床啊，等等。好啦，咁啊，而家另外咧就仲有香港咧，麻英唔管咧，你走去管雞仔啊，大鑊啦！管咩啊？2023年整體甲級寫字樓空置率升至 16.4%，
涉及樓面面積達到1430萬方尺，歷史新高。整個香港空置的商業樓宇的樓面相當於七棟中環國際金融中心二期。哇！寫字樓呢，沒人租。中環啊，包括還有中環中心都很淒涼啊。咁你點樣說好香港故事啊？你咁多嗰啲立法會啊，嗰啲議員啊，去東盟啊，係飲飲食食翻嚟，你吸引幾多東盟嘅資金咧？係走去租寫字樓？阿拉伯世界、俄羅斯 ，OK 係嘛？北韓、伊朗啲自己有幾多咧企業咧走去嚟租樓？呢度咪死咯，係嘛？呢、這個你問下陳國基嚇、有咩辦法？問下陳茂波係嘛？然後咧，你走去咧，日日喺嗰度打，攞叫人去廟街篤魚蛋，係篤得幾多錢翻嚟？所以咧，根本你睇咧就知道走投無路，搞到特首都走上東莞拜會，然後話東莞好有吸引力。Come on， 你係男人嚟㗎，你都知道東莞幾時最有吸引力啊？三四十年前好有吸引力㗎喎，通街夜總會咪有吸引力咯。而家阿習同你掃曬黃。變了一個叫紅色東莞，有什麼吸引力啊？那時候不止東莞，長安啊，是吧？三沙一水嘛，常平啊，張木頭啊，是吧？咦，陶生你都很懂價我聽聞啫，我沒有去過OK， 是吧？我這些高級知識分子是很潔身自愛的，是啊，好像民進那樣嘛，下去做調查研究而已，是啊，我是都是去資料搜集，是啊，沒錯，我都是，是啊，呢位先生喺邊度嚟㗎？我話我香港，哎呀，香港，香港邊度？我都好想去香港啊！係啊，係嘛？咁啊，你咪多兩個鐘啦，嚇！帶我落去睇下嘛。聽講嗰度好多好嘢，好多好嘢買㗎嘛。聽講仲有一間叫做連連連咩咩連卡咩連 Link Crawford 啊，兩兩連咩？哎呀，你個英文真係講得好啊！嚇！哇！嗰陣時三七年前嘅東莞就有吸引力啦。阿超哥，你唔好揞住个良心讲嘢啊！全香港嘅男人笑紧你啊！好啦，咁啊呢个啱啱过咗新年咧，终于咧就大镬啦吓！水退嘅时候咧，香港特区政府终于喺全世界面前咧系露出冇着泳裤嘅真面目。特区政府最新一季卖地计划咧，终于认衰。罕有咧不再推售住宅同埋商業地啊！咁啊，呢一個咁嘅罕有啊嘅不賣地咧，就係迫於啊呢個香港好多地產商嘅壓力，因為根本咧嗰啲地咧係唔值錢。今年嘅土地流標咧係多達六次，係咧政府賣地啊歷年裏邊咧係流標咧係最慘嘅一年。咁啊，特區發展局局長凌漢豪咧。就承認投地氣氛咧係淡靜，而家香港特區嘅財政咧就已經走上一條絕路噶啦，係人都睇得到噶啦。而家睇下其他嗰啲假大空啊、口水工程，佢點樣收科？例如所謂嘅明日大嶼，我哋一早都批死咗，係行唔通，同埋一定冇得上馬。另外仲有一個仲好笑，就係北部都會區。這些呢全部都是中國式的假大空、夢幻泡沫式的工程，下下都需要10000多億。現在抵死了，賣地收入就全部是交白卷。特區政府你敢不敢加稅？一加稅那人仲走，資金仲走，所以現在就捉襟見肘。這樣就令我想起25年來所謂的地產霸權，由董建華開始，這個這樣的門外漢一坐過來就說香港的地價太貴、樓價太貴、租太貴、成本太貴、不利於資金、跟著梁振英上台就指責他的前任曾蔭權不賣地，搞到這個地產霸權呢是更加囂張。現在地产霸权就冇啦，嗱，见唔见你哋呢班人啊，嗱嗱声啊去上船同埋执平货咧，又唔见喎。所以而家你睇睇咧，就成个特区政府嗰个理财理念，可以讲话由董建华嗱唔计曾荫权，曾荫权系反而最识嗰、那个，梁振英
林鄭月娥乃至到而家呢個都唔使講名啊，係咪警察出身？冇一個人係知道香港經濟嗰個原則根本。而家終於種瓜得瓜，地產就冇霸權啦。你揾乜嘢去填充同埋揾乜嘢去替代呢？就全香港而家坐艇攬住等死。係啊，陶生，嗱，你講及嘅呢個停止賣住宅地同埋商業用地咧。呢一點咧都係講緊未來嘅事，咁但係咧，我哋千祈唔好忽略，其實仲有一單嘢咧，傳媒咧就比較少注意，但係其實影響好大，就係咧，其實新界嘅北部都會區計劃咧，其實已經喐咗噶啦。咁當時咧，由私人發展商就講當時收購好多嘅農地啊，大家都知道咧，就準備咧，到時政府一宣布呢個項目北部發展之後咧，就補地價。跟住咧就可以起楼，跟住就发财啦！呢六幅土地咧，根据传媒报道咧，面积达到113,700平方尺，咁呢个预计楼面面积咧系520,000平方尺，哇！听见都得人惊。其中三幅地咧，恒地同埋长实各有一幅，另外资本策略同埋泛海共同持有一幅。呢三幅地全部喺12月底咧就应该咧就届满，因为如果你唔补地价咧，就会作废。咁呢个本来咧已经咧，即系已经系囊中物嘅呢啲地产商，只要补地价就可以起楼，跟住就卖楼。四个发展商齐齐 say no， 呢个北部嘅都会区咧啊就化为乌有啦。咁政府亦都同时间咧失去咗130亿嘅补地价收入，抵佢死啦！哇，你谂下，而家咁嘅情况，咁嘅财赤之下，130亿唔系讲少噶。发展商竟然冚牌，仲系大发展商啊，恒地同埋长实啦、啊，你就见到而家咁嘅情况咧。呢、這个明日大屿咧更加岌岌可危啊，陶生。唔使玩啊，点样岌岌可危啊？真系系嘛？你冇资格玩啊！呢啲咁嘅夢幻咧，係咪啲咁嘅泡沫吹波波咧嚇？你而家咧好對面對現實啊，係冚牌認輸。OK， 仲有而家呢個理財嘅特區財政司司長陳茂波，竟然佢話唔憂慮賣地短暫波動，你梗係唔憂慮啦，因為你玩埋呢幾年就拍拍攞有走人啊嘛。跟住咧嚇，有一位中文大學商學院亞太工商研究所。名誉教研学人嗱，学人嚟噶，李兆波教授质疑你而家香港特区国安法呢个环境赶客，同埋咧系阻吓外资，香港唔会有运行。李兆波教授咧就提倡要调整国安法，就吸引外资。嗱，点样调整法咧？迟啲咯，冇咯，你再调整都冇得救啦。嗱，你而家咧。1,600亿嘅财赤，恭喜你！而家你嗌冇钱，但系佢唔记得咗喎。三年前咧，你系拨款总共前后两笔180亿，好大手笔咧，系攞嚟用国安法嘅执法嘅开支。喂，佢嗰阵时啊两笔噶嘛，加埋110亿嘅时候，佢冇谂过短短三年咧，你嘅财赤系会变为结构性。今年就1,600亿最少。埋尾啊，仲未埋尾添啊，仲争三个月啊，分分钟见2,000。出年咧啊，继续咧，美国已经咧系严正将香港定性为敌对势力。对于香港啊，嗰个封锁同埋封喉啊，同埋封关咧，就只会逐步加强啦。呢个我要再强调，系香港特区政府所希望得到嘅结果。而家咧，美国政府系成全你，咁跟住咧，你个财政储备唔该你计一计数，仲有几多年烧？咁而家你呢个财赤之下，嗰110亿嘅国安开支已经拨咗出去。而家李兆波呢一位中大学人就话要调整，请问点样调整法？呕翻啲钱出嚟啊！即系咪110亿啊？系扭翻50亿啊？定系扭翻60亿啊？系咪调整点调整法咧？嗱，呢个终于咧系有人知惊，然后咧由香港啊最有公信力嘅报纸《明报》咧，系竟然够胆咧系头版标题啊就喐国安法，就引述李兆波讲咧系调整国安法吸引外资，迟唔迟啲啊？你咪好串嘅。好威噶嘛！面对大湾区一小时生活圈啊嘛，你使咩调整国安法呢？
不但唔好调整，仲有一个加辣版嘅夜三条嚟紧啊！嗱，而家咧特区呢架车咧就收唔到掣啦，收唔到掣咧，而家上边嘅乘客开始面青啊！你知唔知啊？系啊，留低嗰啲啊，系嘛？初初个个啊有份签署，同埋咧响朵话支持港版国安法啊，止暴制乱啊！而家个个面青夹脚软，不过你唔使惊噃。据说啊，我哋唔喺香港啊嘛。据说你哋而家香港由乱入治，由治入兴噃。咁啊，使乜惊咧？财赤转亏为盈要几年？几年咧？三年又几年？五年又几年？七年又几年？咁你中间会执几多铺头咧？嗱，农历新年呢个关口咧就喺前边。咁然后咧，最新呢啲数字咧都条条都好有好鼓舞性嘅，就系咧呢个香港啊甲级嘅商业大厦写字楼空置率咧系升至16.4%，涉及楼面面积达到1430万方尺，历史新高。空置楼面相当于七栋 IFC 二期中环国际金融中心，咁叫做由乱入治，由治入兴咧。就真係令到2000多年前個趙高啊，指鹿為馬嗰個咧，都話你啊係叻過佢啊，係嘛？真係好嘢啊！跟住啊，你嗰個投資量率咧係明顯下降，呢個咧係世邦魏理士發表嘅2024年香港商業房地產市場展望。OK， 因為你個融資成本22年嘅新高，投資嘅意願咧係空前低落。跟住大陸個經濟走勢，有人話喎，會2024年繼續復甦喎，係嘛？潛在嘅減息喎，嗱，你而家要望美國佬咧，大發慈悲減息喎，你覺得佢會唔會減咧？潛在嘅減息會改善投資市場動力，預計今年整體房地產需求會溫和增長，係嘛？呢個咧係世邦魏理士發表嘅市場展望。咁既然系咁咧，唔使惊嘅，咁啊坐喺度等运到咯。嗱，呢个投资大行摩根士丹利同埋咧花旗银行不约而同咧，都预测嚟紧2024年嘅楼市续会再跌一成，而写字楼嘅租金再跌5%。咁啊，呢啲都系咧外部势力咧对于香港嘅抹黑啦。我认为咁啊，大家都當然啦，就覺得咧，就香港咧仲有好多嘅儲備。如果根據陳茂波所講咧，呢、這個財政儲備去到三月底，即係財政年度完嘅時候咧，仲有7200多億。嗱，咁如果當財赤1500億左右啦，咁啊，其實仲有5年喎。我哋樂觀啲咁睇，陶生係咪應該咁咧？就唔好淨係諗啲唔好嘅嘢，因為咧而家香港仲有7000多億嘛。咁如果就算年年1500億赤字，都可以頂5年啦。顶五年之后，无论啊呢个陈茂波或者李家超，可能都唔在位啦。咁有咩事都下一任特首嘅啫嘛，系咪先？咁所以其实陈茂波同李家超啊定个台炸弹，因为唔关佢事。而家个情况，咁啊，尤其到时佢哋可能都已经咧不在香港噶啦，系嘛？可能已经啊再移居外地，或者系好似阿林郑月娥咁，已经咧系去佢最喜欢嘅国家咧生活。咁呢啲情况咧，对于佢哋嚟讲系唔影响嘅，我认为。咁啊，当然香港市民咧就要面对呢个楼价下跌咧呢个情况咧，咁就有人就话，如果咁样，我哋成日去讲呢个楼市唔好咧，就系唱衰香港，即系我哋又唔喺香港咧，咁啊讲到咧就唔系好好，我哋唔系好了解香港的情况。我哋冇讲，我哋冇唱衰过噃，系咪？我哋全部都系引述香港建制派嗰啲财经专家讲噶，系咪啊？我同你冇话到香港楼市衰喎，我望佢好添，我点会衰呢？所以而家咧，咪你第二家我就问你，大湾区啊，一小时生活圈里边啊，喺呢个咁重大嘅挑战啊，你点样仰望香港嘅写字楼出租率咧系会增加嘅喎？系嘛？嗱，好奇怪喎，陶生，陈茂波咧，可能因为咧见到政府嘅赤字严重啦，收入减少啦。除了放风就话嚟紧会加收费，即是政府嗰啲行政或者申请牌照的收费之外呢，咁佢就话呢，模仿英国嘅资产增值税，如果售出嘅物业呢係低于12000磅，即係12万港币，个税率就 18%。如果超过呢个门槛呢，就加到 28%。当然係放风，咁但係好奇怪，大家都知道而家个楼市呢係下行緊啦。
好多人呢揸住嗰层楼呢都而家15、16。咁如果你而家仲要行呢个资产增值税呢，咁你为咗政府增加收入，咁系咪更加进一步令到人唔去卖楼，宁愿层楼自己住，甚至呢等到个楼市再起返嘅时候先喐呢？定系调转，佢觉得而家咁样嘅楼市嘅跌緊嘅时候，啲人呢就希望如果就算佢蚀嘅，佢快啲卖，卖咗之后佢就唔使将来升返之后要俾资产增值税呢？我真系唔明白陈茂波究竟佢呢个会计师出身嘅财政司司长呢，佢点样諗嘅呢？我唔系好明白。首先呢，你一开口话模仿前宗主国英国，我都打觉得你系咪中国人嚟㗎？你而家当家作主，你而家中国主权做无乜鬼仿英国宗主国呢？英国宗主国人哋发明普通法，人哋发明三权分立，人哋发明嘅司法独立，呢啲系你小农 DNA 嘅中国人模仿得到咩？喂，英国系外国势力嚟，个模仿你有咩资格去模仿啊？呢个第一。第二，英国个资产增值税呢就咁样嘅，系计第二层楼，唔系计第一层楼。你第一层楼咧，如果你系自己一个人，嗰个业主登记买卖，然后咧若干年之后啊，佢嗰个楼价起咗咧，系脱手咧，系赚咗钱，系唔需要交税。呢个系针对咧第二层物业同埋第三层物业，就系防止呢二十年来泡沫经济啊，闷声发大财嘅中国人。揸住嗰啲現金咧，嗰啲貪官嗰啲咧，係咪同埋二奶走嚟將嗰個樓市咧係炒到連英國本地人都住唔起。咁樣嘅原來，係咪第一層係唔會收嘅？呢啲咧搞清楚。你喺香港玩資產增值税咧，你又玩唔過計數同埋走精面精叻嘅香港人嘅。佢一层楼老公揸，第一二层楼老婆揸，当然你要确保个老婆唔会出去勾佬。你咧只要咧你两公婆咧情比金坚，然后再买第三层俾个仔揸，啊呢啲咧你嗰啲资产增值税咧系嗰个作用系极之有限嘅。而家当然咧陈茂波开始发穷恶，啊或者成个中国香港特区政府咧系开始发穷恶，佢拗晒头。不知道怎样广开财路。这些就是他25年来妄称地产霸权，就以为地产霸权是令到香港贫富悬殊。这个由第一日董建华坐位坐埋去985，我已经当时白纸黑字说这个港人治港是没有资格的，他是不合格，因为他完全不明白香港这个资本主义经济怎样运作。嗱，呢班咁嘅土著精英咧，喺度暗暗沉沉，到而家咧先知道大祸，而佢唔知道你前边喺1997年主权移交前后，你香港之所以可以繁荣咁多年，呢个第一系英国嘅有效管治留低嘅普通法，第二系英国将主权交俾中国之后，由美国去认可，系咧认同中英联合声明有效执行，第一。第二，认同香港的英式普通法仍然是有效的香港司法制度，这个由美国呢是向全世界打包单，而英国每半年是发表一个国会的香港所谓的中英联合声明执行的有效那个报告书，就是其实是帮你香港向全世界做 guarantor。 这个是英美外国势力，如果他认可你香港，你就是国际贸易城市。这二十五年来，香港很多这些发紧大梦的中国人，他认为香港之所以成为一个和纽约伦敦拍得住的国际贸易城市，是他中国人民13亿人加上他这些民族那个质素和他那个勤力那个成果，再加上中国后面老董讲的嘛。中国好，香港好，香港好，中国好嘛？他以为那13亿的福地是撑起他，这个是基本的认知错误。现在终于知死，因为现在美国佬见你禁串，然后变回个魔术给你看，你既然禁串先理其缘到12点，我看你还有没有金马车坐，
定是金马车还原翻做南瓜灯，然后你这个同王子跳舞啊，系呢个咁嘅细路女系变翻做一个穷家女，就系咁。陶生，我有建议啊，其实咧可以揾到钱嘅。既然佢想模仿呢个前宗主国英国收呢个资产增值税，咁不如就学埋英国咁样，将佢嗰个离境税咧就调高，因为咧英国都好穷噶，你都知啦。咁啊，去机场咧，大家除咗买机票之外咧，都要俾成咧几十磅嘅离境税。如果长程咧，我睇翻资料咧，就要成80几磅。如果短程咧就好啲，咁啊，但系如果豪华舱、经济舱嗰啲咧，就再加啲就100几磅嘅嗰个离境税。咁啊，香港咧其实都有机场税啦，咁啊120蚊左右。而家咧就大量嘅香港人北上啊嘛，其实坊间都讲过啦，一方面挽救香港经济，二方面咧呢班人咧既然扑到去呢个深圳洗钱去山姆超市都唔争再俾多20蚊离境税，不如就每人收20蚊。嗱，你啲周末每日咧，每个周末啦，50万人上去，喂，你乘一乘条数，每个周末都袋1000万啦。呢条数好襟计喎，你咁咩？你唔惊啲小红书嗰啲中国人话你啊借收离境税啊，系将香港由祖国啊嘅怀抱割裂出去咩？离境税就系港独税咯，系嘛？唔使讲噶，你离咩境啫？吓，我系如果我喺广州离境去韶关，我使唔使收离境税咧？广东人如果去北京，使唔使收离境税？唔使啊嘛。喂，安徽嗰啲人走去湖南，使唔使收离境税啊？咁点解香港啊去大陆要收离境税咧？如果收离境税，你嗰个叫大湾区一小时生活圈有何意义可言咧？你当初话林郑月娥话一小时生活融合，冇话过要收离境税噶噃，系咪啊？哦，咁啊，所以唔敢收咯，而家咪系嘛，眼见啲人走晒。喂，模仿前英宗主国，喂，宗主国好多嘢唔见你模仿吓、啊，一见到曼彻斯特伦敦嗰条高铁1100亿英镑，吓、啊、一见到条数唔啱计，人哋英国即刻啊，呢、這个印度裔啊嘅新伟成首相啊，即刻啊将佢腰斩啦，唔做啦。你无模仿啊？你明日大鱼咪去模仿啊宗主国咯？唔够钱啊？唔够钱充咩大头鬼咧？啊嘛！但系呢个叫北区大都会啊，你模仿英国咯？你睇英国做唔做啊？你叫英国派两个专家嚟啊？系嘛？睇睇计一计条数，明日大鱼制唔制得过啊？系嘛？咁中意模仿英国宗主国，好笑啊！真系，所以跟住咧，我大镬啦！啊！呢、這个农历新年前后啊，又执紧，我唔知几多间饮食业啊。喂，而家喝都喝唔住啊！每个周末一定上大湾区，系咪？冇错，因为香港黄丝唔好理、嗯、啊，一定咧蓝丝、黄丝最紧要咧系 A、B、C， 就系咧边度人往高处，水往低流，边度平就去边度，系咪？确实。祖国大湾区好多嘢食系平靓正，我啲朋友话每个周末去到深圳，入到是第一间食肆，前边有香港人，后边有香港人，左边有香港人，右边香港人。诶、哎，喺香港相反，入到啲食肆同埋喺街，前边系粗普通话嘅大陆人，后边又系大陆人，左右全部大陆人。我呢个乾坤大挪移都几得意喎，系咪啊？我成日都话咧系 follow the money。用一个钱字嚟照妖镜，个个都是两面人，唔好同我扮嘢，系咪啊？咁冇巧喎，陶生，因为而家嚟紧咧，离境税又唔得，卖地又唔得，跟住咧人哋地产商又唔补地价，咁边有收入呢？咁但系调转，陈茂波而家向市民开刀，因为佢已经喺个论坛或者喺个答问会里面咧放风话，香港嘅公共服务咧好耐冇加价，咁即系话咧嚟紧嘅财政预算案咧，香港嘅市民要面对咧。公共服務加價，例如可能是那些排費啊，申請那些護照啊，那些大大小小呢都會可能加錢。咁啊，但係另外呢，相信之前的派糖啊，即係那些咩出多個月糧綜援啊，又或者是那些老人金啊，再加上那些電費補貼咩嗰啲，全部呢可能都會呢冇曬㗎，因為疫情已經過去啦嘛。咁呢啲種種嘅情況呢，此消彼長之下，喂，2024年咧，香港嘅市民嘅負擔咧，一定會加重嘅。呢種情況咧，即係
就是政府冇钱嘅时候咧，就一定向呢个市民谂噶啦。呢啲好现实嘅问题嚟嘅。学你话 follow the money， 而家个香港人咧就系俾呢个政府 follow the money 啦，因为向佢哋咧谂啊，而家嗰啲钱。首先，你而家陈茂波、李家超上咗台，啊，你呢个动态清零结束，你呢班香港嘅高官人工系全世界第二，系跟贴住新加坡。新加坡李光耀嗰个仔李显龙两仔爷嘅总理啊，嗰个领袖嗰个人工系全世界最高，但系人哋揾到钱，啲钱涌晒去新加坡嘅时候，新加坡国民觉得。自己國家的公務員的薪酬全世界最高是值得，因為他賺到錢賺到客。那你現在香港特區司局級高官加上特首又學人家繼承前殖民地宗主留下的這些天價的薪津，但你破不破到水回來，你賺不到錢回來，然後你就賴香港人西口西面對客沒有禮貌。現在對了，你这个财政预算案如果陈茂波带头啊，香港的司局级公务员面对现在这个困局是减薪一半，然后政务官 AO 就减薪三分一，然后 EO 留下的香港的公务员全部减薪一成，你起码这个拍住呢是中国大陆。在2023年7月啊，经济大省广东省的公务员啊是減薪 25%， 現在這些是鐵飯碗， GDP 領銜全中國的廣東都減薪，顯示整個中國當前承受的經濟壓力之巨大。大陸的媒體就指出，導致大陸的公務員或者公營部門減薪的原因在於房地產崩跌，令到各地政府沒有辦法再以土地出讓获取巨额收入 ，OK？ 嗱，你而家香港特区冇办法获取巨额收入嘅原因，同大陆一样，就系房地产暴跌，搞到咧你而家拍嗰啲地咧系冇人买，然后咧商厦嘅空置率高，咁而家广东省都已经公务员减薪25%，你好唔好意思唔减啊？系咪一小时大湾区？是不是中港一体化，大家都是中国人，在这个时候你承不承认自己是中国人先？是的话，你是不是应该跟国家是不是共患难共富贵，共富贵了30年了，现在国家有难，大陆那里减薪25%，有很多发不出人工，那你好不好意思还30-50万一个月先？你不如呢是由陈茂波带头，在这个财政预算案呢就第一章第一节第一段公布这个好消息呢，我可以告诉你，你们那个阿爷的面色呢就没那么黑，你们的阿爷呢是不喜欢下下呢都提点你，希望你自己醒水，知不知道？你不醒水有一个武器叫做小红书，是随时就是将你们香港殖民地渔业，他们这样叫啊，那些公务员的超高薪酬啊，是跟祖国内地呢是作一个列表呢是对比，那阵时就大祸了，知不知道？大陆现在的薪酬啊，是开始呢是开始对半减，有些呢就2%-25%，有些呢是30%，有些呢就拖亏欠薪啊，就是出不到。不只是广东，因为呢其实在上年的7-8月开始呢已经传出呢，上海、浙江、江苏、福建连埋广东一带的公务员已经大幅降薪了。咁平均降呢是降 20-25%。咁呢种情况呢对于公务员来讲呢都未至是致命的，因为佢哋个保障是比较多啦，同埋呢有廉价的饭菜呢啲餐厅的福利啦，所以都仲顶得到。但是公务员减薪呢就会导致民企的人工呢是跟住一起减。跟住落嚟大镬嘅咧，就系深圳、上海、北京呢啲民企啊，或者系我哋头先以前讲过嗰啲阿里巴巴啊，或者系腾讯嗰啲员工咧，除咗裁员之外咧，加埋地产嘅不景咧，呢种情况咧，佢哋嘅人工咧差唔多系减咗40-50%嘅，甚至咧有部分系要被逼放假，唔翻工冇人工而 keep 住份工，直至个市好翻为止。嗱，呢啲情况喺
中國好多嘅大城市已經蔓延緊啦，所以點解我上次講過消失嘅中產呢，就係、是、本來呢啲可能揾一二萬蚊人工嘅即係中產階級或者係專才甚至管理階層咧，一夜之間可能得翻幾千蚊人工，同埋有部分係已經被裁員。所以而家影響所及咧，就中國點解而家冇錢咧？係唔止係政府冇錢，跟住就落到所謂嘅內需，其實都冇錢，因為嗰扎使得起錢嘅人咧，全部都已經慢慢消失緊，跟住落去就有錢仲喺袋嘅人都唔敢使，因為咧中國人咧都係中意咧積谷防饑嘅，見到而家未來嘅前景咁樣，同埋見到自己層樓咧跌得咁犀利咧，咁就寧願揸住現金撳住個荷包唔使啊，陶生。係，咁你話喂，公務員如果減薪，會影響到咧私人企業嘅薪津嚇，就會影響到消費，咁啊當然啦。咁但系你而家话放风话增加各种公共收费，又唔会影响到香港内部嘅消费咩？一阔三大，样样嘢差饷啊、油费啊、倒垃圾啊，咩都要加嘅时候，咁你觉得嗰啲小市民啊，系仲会啊留翻嗰啲钱喺香港帮衬饮食业咩？咪去深圳去多两钱咯，系嘛？所以呢个唔系理由嚟噶噃。尤其是香港特區那個公務員的薪酬呢是跟隨前宗主國殖民地的標準，別人是比殖民地的。香港的港督的人工呢向來都高過英國首相，為什麼？因為殖民主義在全世界覺得香港是第三世界，是遠離歐洲和英國的西方文明中心，所以呢英國的白種人嚟到香港、馬來亞、新加坡嗰度做警察處長咧，係一種委屈同埋咧係 downgrade， 所以咧先至會有特別高嘅薪酬，係一百幾年來係吸引英國白人嘅精英嚟到香港同埋非洲殖民地屈就嗱，呢個咧正宗就係殖民地嘅特色。如果你話要改街名啊、改啲改路啊，咁點敢？第一樣嘢最實際。就是將你而家香港高官嗰種高薪同以前殖民地嘅傳統標準咧係脱鈎，而且你而家香港嗰個公帑，2021至2022年度公務員薪酬及有關開支，嗱及有關即係指出面應酬啊、飲食啊、司機啊，高達1430億，係佔整個特區政府經營開支咧係24.24%。即是成差不多四分一，咁你交唔交到货先？你咁高人工，殖民地时代英国人管治香港交到货喎、啊？由葛亮雄至到麦理浩、尤德，最后一任彭定康，人哋将一个香港咧系高恒指、高楼价，然后欣欣向荣、靓靓仔仔交翻俾你中国、啊。而家咧，你中国交翻俾啲咁嘅土著港人治港玩到咧？是干晒裂晒喎，咁请问你有乜嘢口硬仲要承袭以前殖民地啊呢、這个尤德至到彭定康嗰陣时嘅高薪啊，嗰啲係俾白人㗎嘛，唔係俾你土人㗎嘛。土人呢、這个 AO 呢係有一个条件，就係、是、听白人驱使，而白人殖民主义宗主嘅决定係正確嘅，因为人哋有300年、500年的航海经验和西方文明做基础，你冇啊！你冇啊！你领你领咁高人工做咩？30几万、40万，而家林郑仲喺屋企数紧银纸噶，知唔知啊？喂，咁高人工的公务员咧，谂埋嗰啲即系增加收入的方法是扰民。例如在4月1日开始咧，就会增加香港的垃圾征费计划。咁大家都知道啦。咁其實呢啲係要買垃圾袋啊，視乎大小。如果我哋英國用嗰啲一般50公升嗰啲 size 咧，每個5.5個啊，少數怕長計。但係成個立法徵費計劃咧，我覺得最離譜嘅係竟然學台灣啊呢個咧涉嫌啊有台獨色彩嘅一個咁嘅地方。咁啊，因為台灣咧就行之呢個垃圾徵費好耐㗎啦，就要買嗰啲垃圾袋咧就專用嘅。如果唔係就唔收，如果你亂拋棄咧就罰得好重，你唔分類咧都要罰嘅。嗱，依度咧台灣做得好犀利嘅，
咁當然啦，好多香港人咧，如果喺台灣生活緊咧，就比我更加清楚啊，知道咧，其實咧，大家做垃圾分類嘅時候咧，都幾費時間嘅。啊，香港特區政府好學唔學啊？又唔學中國大陸，又唔學咧呢個英國，英國唔使噶嘛。咁啊，但係咧，竟然咧就學台灣進行垃圾徵費，咁咩意思啊？係咪先？咁係咪即係話台灣嘅制度比中國大陸好啊？系咪佢啲模？唔系你模仿前中主国英国，仲要模仿台独不特异，仲要模仿现时吓被控违反国安法嘅前民主派环保议员朱海迪，因为咧提倡垃圾收集资源回收，吓增加呢啲叫垃圾嘅税收咧，就系由朱海迪啊喺2016年系提倡。成立垃圾收集及资源回收小组委员会，并且拟定工作计划，系就系咧，系佢提出嘅。咁而家朱海迪咧系俾你收紧监噃，嗰47人咧而家收监嗰啲咧，例如话毛孟静啊，其他嗰啲咧啊，佢哋以前嗰啲写过嗰啲书啊，教人学英文喺公共图书馆全部落晒架噶噃。咁你朱海迪而家你呢、這个？以前他提出啊呢啲垃圾收集、资源回收同埋增加垃圾税收呢啲咧，你系咪应该一起落架啊？点解你要将佢呢样嘢上架咧？又我唔系好明白啊，知唔知啊？系啊，你咁样做咧，令到人觉得咧，台湾咧系比我哋香港先进同埋进步，嗱涉嫌咧就抬举咗台湾。依、這个民进党管治下嘅政府同埋社会服务啊，认为咧民进党嘅呢个蔡英文嘅管治咧系值得学习啊！你明唔明呢个问题？我要打电话国安处咧，呢、這个举报啊！啊，点解会呢啲嘢？中国人民嘅伟大领袖毛泽东主席嘅语录：凡是敌人反对的，我们就要拥护；凡是敌人拥护的，我们就要反对。你而家都国民教育、国安教育。蔡若蓮教育局長應該對這條無語錄呢是非常之熟悉，是不是？是啊，是啊，所以呢前中主國英國做那些什麼台獨那些搞你，你現在就走去學舌和模仿，你是違反了你們那個偉大領袖毛澤東主席的遺訓，你怎麼做中國人啊？又眼見香港特區呢個經濟呢四面楚歌，就十面着火啊！這個咧，會計師出身的陳茂波財政司司長咧，就坐困愁城，一籌莫展。最近咧就放風，竟然咧係妄圖想出埋啲市橋，包括咧係前所未有嘅咧香港房地產嘅資本增值税，同埋咧係離境税。咁啊，眼見咧越嚟越離譜，香港大學經濟管理學院咧就發表。香港經濟政策綠皮書2024是由港大教授研究人員和多名國際知名學者就共同撰寫，就現在香港是四面辣著火走上絕路的種種議題是研究分析，並且由暫新角度給予政策建議。你陳茂波就聽著，他就說現在就財政預算案是四出諮詢，你四出諮詢咧，而家港大經管學院咧就向你彈出一個香港經濟政策綠皮書2024。嗱，呢一個綠皮書咧，你要知道咧，向來啊都係由政府咧去採用嘅一個名詞啊，政策白皮書啊、綠皮書啊呢啲咧，本來啊身為一間啊學府咧係冇資格叫做綠皮書嘅，綠皮書一定係政府之，但係。中国香港大学啊，呢个经管学院竟然咧系潜用香港经济政策绿皮书2024，一个咁宏大同埋咁严重嘅一个书名，或者一个标题，就显示咧呢一班学者咧对于而家香港嘅经济咧系忧心忡忡，系非常非常之焦虑，而且咧个潜台词就系。看住呢一班警察嘅組成嘅特區政府嘅領導班子完全係外行領導內行。對於而家咧係駛入危險地帶風雨飄搖嘅香港呢只爛船咧，呢班經濟學者咧覺得咧係不放心。
於是呢，嗱，呢一個綠皮書呢係非常之廣泛嘅，其實呢就已經呢係相當於一份更加專業嘅施政報告啦，係咪？因為佢涵蓋呀香港身為國際金融中心嘅未來，聯繫匯率制度嘅利弊，香港收入不均、貧富懸殊嘅困境，香港人口老齡化對醫療開支嘅影響，如何有效減少公屋輪候時間、人才去留，香港發展知識產權商業化，同埋如何提升國際航空樞紐地位等重要嘅議題。嗱，呢啲議題本來其實特首嘅施政報告就應該涵蓋㗎啦，財政預算案亦都應該就呢啲重大嘅議題交曬政策同埋係宣布措施㗎啦。咁而家呢一個港大經管學院啊，呢個咁綠皮書用咁重锤同埋咁高层次嚟颁落嚟，咪即係话特首同埋财政司司长佢哋嘅施政方针同埋理财理念全部唔合格，於是呢要由呢班学者呢係帮你补习咁解，即係阴功啦。好啦，首先就係香港嘅经济学家黄于占教授。呢位教授呢係20年来呢是属于是香港啊数一数二的经济学家的啦，是吧？这个除了啊张五常之后呢就轮到他了。开宗明义就对于这个放风竟然是想收取资本增值税这个建议当头棒喝，说不可行，同埋离境税呢都唔得，哇，即是相当唔俾面喎，连环两巴掌。好啦，咁你陈茂波话要咨询意见啦，咁而家点呢？喂，好冇面㗎喎，你做财政司司长，你黄于占做一定係我陈茂波做啊？嗱，呢个呢小农 DNA 就係咁解啦。嗱，条气唔顺呢一定会同你斗气嘅。所以呢黄于占咁样大巴刮落嚟啊，可能呢係出起一个反效果。嗱，你信唔信呢？睇住嚟。好啦，鲍生你点睇啦？係呀，本来呢呢啲咩颜色嘅咩皮书呢是以前殖民地时代英美政府用的一些这样的官方咨询文件，或者是一些政府的施政政策的一个统称。虽然没有法定的规定是什么颜色就代表什么意思，不过好像陶生所说，绿皮书一向都是由政府发表的一个咨询的报告，或者对于将来的一个政策的一个搜集意见的方法。所以呢是綠皮書的意思就咁嚟。當然亦都有藍皮書啊、白皮書啊嗰啲，今日我哋就唔解釋啦。所以港大呢個商管學院呢就用呢個咁嘅顏色呢都有啲騎呢嘅。不過我唔理佢啦呢部分。係啊，即係佢可能當咗自己係啊政府權威人士啦。咁但呢篇嘢呢我睇佢，我睇唔晒佢八篇嘅文章。但係睇咗佢嘅總結同埋呢一啲重點。咁佢其实开头呢都好小心㗎啦呢篇报告。因为佢驚呢孭上咗一个罪名呢就叫做煽动或者唱衰香港。因为而家呢中国大陆呢如果你对中国嘅经济作出一啲负面嘅评论嘅时候呢你随时都会出事嘅，拉人封艇嘅，係咪？係呀。嗰啲财新杂志嗰啲文章都要落架啦。係呀。咁所以嗱，佢开始嘅时候呢佢已经话2019年呢啲人认为呢係香港经济嘅高峰。即暗示2019年之后呢其实呢个经济就回落啦，直到而家好似昨日咁啊呢、这个恒生指数呢都争啲呢跌落咗萬六点或以下，咁啊紧紧守住萬六点，咁今日呢就继续喺度徘徊啦。咁样如果去到佢咁嘅说法呢，其实佢话2019唔系呢个高点，佢话系转捩点，意思即系话呢其实系一个经济暗示一个经济转型或者系改变结构的一个咁嘅一个时间。咁下面呢咁佢就讲咗好多嘢嘅。咁其中一样嘢呢咁佢呢就提到呢就好似你咁讲，就係话呢如果執行呢个资产增值税同埋呢个离境税呢係会产生呢个逆向嘅反效果。咁呢个呢其实我相信都唔需要港大呢啲教授出到嚟咁辛苦写一个绿皮书㗎啦。其实啊普通坊间嘅人呢用所谓街头智慧都知道呢咁样只会火上加油，令到香港经济更加差㗎啫。咁里面呢我觉得呢佢虽然唔敢唱衰香港咁多，但係呢都暗示緊一啲
端倪，譬如话有关于联系汇率嗰部分咧，就讲得好清楚。佢话咧，其实香港个联系汇率咧，佢话啊，唔一定咧，一定系要用呢个美元挂钩，可以用其他方法，但系佢冇讲明其他方法系乜嘢。咁啊，但系咧，佢就借意提出咧，如果同人民币挂钩产生嘅问题啦，咁佢就话咧，可能会令到咧啲同国际嘅投资咧嗰个自由进出啊，嗰个资金嗰度咧会产生咗一啲问题，咁啊不利嗰个香港嗰个国际金融城市嘅地位。换言之咧，其实佢就话俾大家知，同人民币挂钩呢条桥咧系唔得嘅，因为如果咧想保留香港国际城市或者金融中心嘅地位咧，你同人民币挂钩咧就会逆向而行啦。嗱，依部分咧，黄于渐嗰个出到嚟咧，其实都解释得好清楚。咁啊，所以依个报告咧，其实都系九浅一深嘅，即系大部分都系咧保留呢个香港嘅面子，就讲到咧，其实唔个经济唔系咁差嘅啫，仲系有呢个国际金融中心嘅呢个咁嘅性质。但系啊，有一啲政策，例如头先我哋所述及嗰几样咧，就唔做好过做啦，因为一做咗咧，香港咧就大件事啦。啊！依佢嘅意思系咁样咯。嗱，呢啲咧就系学者啊嘅典型弱点。你包括呢啲段崇智啊，呢啲咧就系佢讲嘢咧系吞吞吐吐，同埋非常之细胆啊。即系佢惊咧系喺呢个而家非常之凶险啊嘅政治环境，尤其系习近平喺上边讲明咧系定位一尊一言九鼎嘅状况之下，你有任何异议咧会被视为妄议中央啊。叫軟對抗啊，咁樣係嘛？因為咧有呢個軟對抗嘅罪名啊，你呢一個咁嘅綠皮書咧，就更加咧係步步為營。咁啊，呢個港幣同埋美元脱歐咧，終於咧今次由黃於漸啊，係以經濟學者啊大佬嘅身份講出嚟咧，係話唔得。嗱，呢個咧一舉粉碎咗長達十年啊，香港同埋中國好多呢啲金融精英咧。是炮製呢只春秋大夢，話隨住中國嘅國力增強，取代美國人民幣啊喺國際貿易嗰度咧結算嘅比率增加，香港咧係應該考慮同美元脱歐同埋同人民幣脱歐。而家黃於漸話俾你聽，發夢都冇咁早啊，因為咧啊人民幣而家咧根本就仲仍然咧係一隻叫泡沫嘅貨幣，係濫印銀紙。一步都出唔到國際，雖然同俄羅斯、阿根廷、委內瑞拉呢啲咧係有限咧係使用緊人民幣結算，但係咧係人都知道你喺倫敦同埋香港有一個人民幣結算啊，同埋兑換嘅中心，呢啲國家咧係唔會執揸住啲人民幣一世同你談戀愛嘅，只要啊美金啊嗰個匯率同埋美元個息口高，另轉背就會將你嗰啲咧人民幣咧走去離岸咧係兑換翻美金，佢走嚟香港兑咧，即係話將香港嘅美元儲備咧當做提款機。嗱呢啲咁嘅超級大佬襯咧啊一早咧就應該咧係可以睇得出。但是呢十年来香港好多呢啲亲中爱国又好，啲金融精英好，将呢个香港货币同人民币挂钩咧，当做一只政治忠诚同埋咧爱国啊嘅表现，争先恐后啊，又咧加埋以为真系厉害了我的国，吹奏出嚟啊呢个神话咧，啊而家终于知惊，点解啊？因为而家唔系你啊。敢唔敢同美元脱歐嘅問題，喺美國將香港定性為敵對勢力之下，今後可見嘅將來，美國俾唔俾你美元咧，係同港幣掛鈎啊嘅問題。只要啊美國總統啊一簽署張行政命令，你而家金管局啊個美元儲備放喺美國嗰啲咧，即刻啊美國可以禁止啊係兑換。咁你嗰阵时一夜之间就全部泡汤，因为咧敌对国家咧嗰个定义咧就系中国，你而家身为美国嘅头号敌人，港币身为中国啊吓嘅一个进出口嘅货币，不可能喺呢个大背景之下继续同敌对国美国嘅货币美元挂钩。你唔政治化，而家美国话俾你听会政治化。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日元有冇可能同美金挂钩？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德国马克有冇可能同英镑挂钩？今日嘅以色列有冇可能将自己嘅货币同伊朗嘅货币挂钩咧？所以咧，
你香港而家4000多亿美元储备啊，系唔系可以长期维持呢？我香港嘅外汇储备冇错系金管局嘅资产，其中只有一部分系支持联系汇率制度嘅美元资产。呢部分嘅美元资产足以全部覆盖港币嘅基础货币，系几乎咧系攻达20000亿嘅货币。但系金管局咧系仲有负债嘅，例如香港政府嘅存款，呢啲负债啊对应嘅资产咧冇办法用于维持港币联系汇率嘅制度。虽然咧你外汇储备咧有4000多亿，你后边有一个所谓强大嘅祖国咧。虽然外汇咧，而家唔知啊，系不断缩水。而家真正嗰、那个啊，嗰、那个外汇系几多咧？吓，我当咧，你系上次啊所公布嘅30000亿美金啦，系嘛？而家你个祖国咧，正在同美国咧系卷起三袖咧，系泥浆摔角紧。就系咁嘅地位咧，系会造成啊港币同美元脱钩啊嘅最重大啊吓嘅因素。虽然中国嘅外汇储备有30000亿，名义上。但是其中大约10000多亿美金呢，现在惨了，是向一带一路国家提供的贷款，是毫无流动性，是没办法动用，而且这些贷款是随时没得还。所以呢，中国可以动用真正的美元呢，那个流动力呢是很有限。怎样样有办法是维持港币的联系汇率呢？所以呢，在这个叫美国定性香港为敌对势力之下，虽然咧咁多年啊，香港好多啲咁嘅亲中爱国民族狂热分子咧，系下爬轻轻，话随时可以咧系揽人民币。而家咧系终于知惊，喺一个惨酷嘅现实面前，我一早都讲过，金钱嘅权力系最大嘅，系唔到你啊两张嘴皮咧喺度口噏噏嗌埋啲爱国口号。所以而家咧，黄于占咧系以大佬嘅身份，是嚴正警告、香港特區政府，你們的基本理財概念和吹水發夢、那個路向是完全錯誤、這個才是今次綠皮書的重點，是吧？好啦，咁但系咁噃，喂，陳茂波可以問翻你，喂，呢樣唔得，嗰樣唔得，請問啊，我去邊度揾錢啊？你個綠皮書有冇教啊？陳茂波點樣樣揾水呢？似乎又见唔到啊，系咪啊？冇错啊，其实如果你大家试下想象啊，喺度成日吹奏港元同人民币挂钩嘅人，如果我哋当系一个 what if 啊，如果喺呢两年前人民币已经同港元挂钩，咁会发生咩事呢？咁大家都知道咧，人民币喺呢两年咧就逐步贬值，咁咧即系由去到差唔多1.2，咁而家。去到 1.09， 即係都跌咗成呢 10% 㗎啦。咁如果呢香港人呢嘅港币之前同人民币挂咗勾呢，亦都等于呢香港嘅港币呢係贬值咗 10% 啦。呢一点呢香港人可能而家就唔觉嘅，因为我哋一路呢係同港美金挂勾㗎嘛。咁所以美元强港元强，咁就变咗我哋周去周围旅行，包括中国大陆呢，使钱就使得好开心。大家呢就喺度浸淫咗啦！呢个疫情之后咧，通关咧嘅好处。但系如果我哋用 what if 嘅想象咧，即系如果我哋系同人民币挂钩嘅时候咧，人民币咁样跌咗 10% 咧，即系咧，其实港元咧就变咗弱势啦。咁啊，令到咧，其实翻到大陆咧，亦都冇一个即系汇率嘅优势啦。去到日本啊，就更加唔系5算啊，可能系6、7算噶啦。咁已经咁呢种情况咧。就是香港人呢就冇一个实际上嘅感受啊。其实呢样嘢就最简单嘅，唔使咩经济学家啊，即係话你去日本贵咗，你返大陆亦都贵咗。咁呢种咁嘅情况呢，咁会发生咩事呢？就係如果你去即係我哋嘅民生啊，譬如话因为你好多嘅食物呢都係来自中国大陆嘅啊，咁好多嘅用品都系。咁即係话呢，一夜之间呢你嘅成本系会多咗 10%。对于营商啦，对于普通嘅市民嚟讲咧，呢一点咧就是直接嘅冲击啦。唔好讲咁多高深嘅经济学问题。咁如果你真系决心要同人民币挂钩咧，咁好简单啦。咁香港人咧就准备迎来咧呢个通缩之余，就系个货币贬值呢种情况咧，亦都会继续发生，因为美元咧系而家系会继续强劲嘅。所以呢个香港经济政策绿皮书2024咧，系由八大专家嘅八大报告咧系汇聚而成，相当之重锤。
是千军万马，是由全方位呢是不断掌掴特区政府的理财政策和路向。首先呢，当然最明确的就是黄于渐的就联系汇率、这个所谓的、开征资本增值税和离境税是最明确的否定。但其他有什么建设性的意见呢？你看看这个绿皮书其他的语言都是好像大陆那些官样文件，譬如说咁啊，应该点咧？建设性有咩有乜嘢啊？可做咧？佢话香港要增强作为国际金融中心嘅地位。啊，鬼唔知咩？阿妈系女人，就必须维持加强与内地的现有优势。吓、啊，资本资讯人员的自由流动。咁啊，请问各位教授，吓、啊、你话要加强与大陆啊，即系佢哋所称嘅内地现有优势。资本自由流动啊，喂，你问下习近平肯唔肯放啊？吓，大陆嗰啲民企啊，将啲人民币啊喺个自己嘅户口度攞出嚟，然后再搬落嚟香港啊，喺呢度兑换港币同埋咧外币出口啊，系嘛？得唔得啊？鬼唔知阿妈系女人咩？必须维持加强与内地的资本资讯和人员的自由流动啊！好啊，同事。必须继续强化与内地的联系，系嘛？点样强化内地联系法啊？边一范联系啊？呢啲讲唔出噶噃？点解？因为而家成个大陆啊，吓、那个房地产经济爆煲，呢啲咧恒大啊、碧桂园啊，吓呢啲咧大陆嘅 A 股啊，喺香港嘅上市啊，吓咁多年系唔系啊？香港同内地嘅联系系啊，但系而家断晒缆。好啦，這個、呢个咧，绿皮书咧就更加话，佢香港角色本质系中介啊，因此需要增加与内地和世界其他地区（括弧包括欧洲、北美、东协、东亚）啊之间持续的金融和经济联系走廊的联系啊，乜嘢都系联系。你会睇到咧啊，又联系啲联系路优势嗰啲样，优势嗰样。呢啲词汇全部系中国大陆嘅泡沫语言，喂，点样增加？啊，增加欧洲北美嘅金融经济联系，人哋欧洲北美啊话咗俾你听啦，你而家港版国安法啊喺度，再加埋叫加辣版嘅立法23条，只有啊呢两把刀啊悬挂喺上边嘅一日。就唔使旨意再同你增加金融同经济联系，何况啊呢、這个绿皮书呢班教授咧系应该睇得到，而家拜登已经签署定性，将你香港当做敌对地位啊，所以咧呢啲为加强啊咩咩嘢咩保持优势啊加强联系啊，完全系大陆式嘅泡沫语言，系冇用嘅。OK。同时寻求识别新兴的潜在机会领域，例如中东、非洲和拉丁美洲，系咪又系一句简简单单？点样寻求？点样识别？你叫阿陈茂波啊，再率领一个金融代表团去访问中东、杜拜、沙地、阿拉伯，同埋去埋伊朗，系咪？喂，俾多几次啊头等机票来回啊，五星大酒店，然后啊吹完水。啊！喺度見完人或者見完嗰啲大陸啊，啊喺嗰啲地方嘅商人同埋拜會中國大使之後，打個啦影張相翻嚟，咪尋求完咯，識別咗咯，咁有冇水到先得噶？係嘛？最緊要啊！你而家話樓市啊，最簡單係日日喺度跌緊，咁請問有冇一啲咧新興潛在機會嘅領域，例如中東、非洲同埋拉丁美洲嘅錢過嚟啊？是买豪宅帮你托住嘅事啊，见唔见呢？唔见啦嘛。好啦，见唔见啊？大陆嗰啲钱啊，系落嚟啊，接货买豪宅咧，即系话加强内地嘅资本啊自由流动咧，冇噃。喂，所以啲绿皮书好多嘢讲咗，就等于冇讲嘅啫。然后咧，你用咁重棍去招呼陈茂波，话咧佢嗰啲政策唔得。你只会招惹到呢位会计师嗤之以鼻啊！系大陆佬话斋同你对着干啫噃。最可惜亦都最可怜嘅咧，就系呢班教授咧啊，咁高嘅学术地位啦，咁高嘅人工啦，喺香港大学里边咧，呢个经管学院咧，佢发表绿皮书，里边已经避重就轻，但系咧佢唔讲国安法，唔讲廿三条，我都仲可以理解。
但係佢竟然咧唔敢咧向美國或者歐盟嗰方面咧去指出佢哋嘅任何嘅政策咧係點樣影響緊香港而家嘅經濟同埋未來，即係話咧佢連咧啊《文匯報》大公報都不如。因为文汇大公仲可以话嗰啲系外部势力、敌对势力，话亡我之心不死，话佢哋咁样咧系希望咧围堵中国，或者咧希望利用香港咧作为呢个颠覆中国嘅基地。喂，系啊，你都起码有个说法啦。嗱，我用翻编剧角度，喂，个剧本啊，你都要有个故事噶嘛。而家你见到呢班教授写呢个绿皮书咧，系直情咧。呢、这个故事系散咗，我都唔知道发生紧咩事。睇完呢啲咁嘅头先你讲嘅论点，我唔数佢究竟有咩具体嘅呢个细节同埋解决方法啦。因为教授佢哋系学者，学者未必需要提供一啲政策或者系具体嘅措施嘅。有阵时候学者真系要提供一个比较宏观同埋咧瞻前顾后嘅一个咧咁嘅一个评论，我理解我接受。但系就算你系学者，你都要有个说法。个说法究竟而家香港搞成咁，系关边个事？而家佢系唔敢，当然唔敢向佢嘅金主主人，包括阿爷啊赖佢嘅国安法，或者嚟紧嘅23条，搞到呢、这个欧美啊国际嘅人才鸡飞狗走啊，咁多香港嘅专才啦、啊、已经离开啊，呢啲下山300字唔讲啦，我理解，因为要保住大家嘅饭碗啊嘛，系咪啊？如果唔系就好似校长咁样嘅遭遇噶啦，啊中大校长嘅遭遇啦。咁好啦，你唔讲呢边嘅古仔，你咪讲喂，而家系美国搞成我哋咁样咯，你咪直指美国啊，咩废除呢个香港关系法啦、啊，跟住将香港设定为呢个敌对势力啊，甚至嗰个对于中国嘅关税咧居高不下啊，咁样诸如此类啊，咁你可以去解释噶嘛，呢、这个都系一个说法，有人信噶嘛，好多蓝丝信噶嘛，小粉红信噶嘛，咁你咪咁写咯，咁而家你个港大咁大间学院。讲出嚟呢个咁嘅香港而家咁嘅经济状况，你竟然唔够胆，亦都冇能力去指出一个真正嘅元凶或者个事实究竟系点解会发生？而家直情好似一单凶案咁，陶生你知唔知啊？香港死咗嗱，俾人吉咗把刀喺个背脊，好似尼罗河谋杀案咁样。但系凶手系边个咧？喂，咁多个学者行出嚟啊，最后系冇噶喎，讲唔到噶。佢呢方面咧就。反而不及前投资推广处处长卢维斯啊，系同刘慧卿对谈啊，系讲得咧系咁坦率。啊，卢维斯直情咧就系话俾你听，明确话你听啊。佢话而家嘅特区政府咧系自己移除香港嘅优点。香港嘅优点系咩咧？就系香港过去以法治作为吸引外资，就呢个就系香港嘅优点。卢维斯就系话你而家咧系挥剑自宫。将香港啊呢个最后啊系可以卖嘅优点咧，系自己咧系割除，就系话法治。嗱，呢个法治包括咧香港嘅普通法。卢维斯咧亦都隐隐喺度暗示紧，你港版国安法凌驾同埋阉割咗香港嘅法治精神。嗱，呢个系佢同刘慧卿网台节目叫做 ChatDP with Emily Lau 里边咧系讲得最赤裸嘅一样。嗱，卢维斯都够胆咁讲，但系咧，港大呢个绿皮书咧，呢班教授就唔敢讲，系嘛嘛？系啊，嗱呢个咧好明显啫嘛。喂，但系即使你而家系将呢个优点啊阉割咗之后装翻入去啊，都过咗秒啊，因为咧而家已经过咗黄金5小时心脏病啊呢个爆血管咧，本来咧你。嗱嗱声，唔好荒废时间，即刻做人工呼吸咧，系泵翻嗰个心脏，诸如此类，你仲嚟一次。而家咧，我睇咧就万事咧系皆空噶啦，冇噶啦。就你而家嗰个肥佬礼啊，呢啲案件咧啱啱开始吓，话明审80日，分分钟辩方嗰度拖一拖，系年纪。你中间呢度年纪咧，你不能够系中途咧系取消审讯。而咧，卢维斯所暗示嘅就系吸引外资嘅香港法治喺未来啊，审讯肥佬礼等人嘅一年啊，我当你一年啦，系嘛？啊，里边啊，你香港冇可能咧系恢复翻系对外资嘅吸引力。嗱，呢个先至系最重要。
但是呢那个香港大学这班经济学教授就不敢讲。当然啦，他们避重就轻啦，讲一些个医疗啊，公共医疗的负担太重的问题啦。最近呢，终于有政府医院啊的前线医生发烂渣，话他搞不掂啊，你叫啊这个卢重茂来搞啦。嗱，这个呢当然都不是第一日的问题。因为呢你香港主权移交25年来啊，你大量接收大陆的新移民呢，令到香港新移民人口呢是增加95万，是净增加的。这里呢大量的老龄的人口。当你是纵容这个香港前殖民地政府每日是放150个下来，是想着呢，这头你问雷鼎明那些讲的嘛，是换血嘛，是要制造新香港人嘛，制造了近100万新香港人新移民下来，原来突然间一朝发觉大镬了，原来那个公共医疗急症室呢是被人超级滥用，咁有份滥用嗰啲包唔包括新香港人呢？当然包啦。好多呢新移民呢落到嚟呢係好率直咁话俾香港啲记者听，佢係睇中香港嘅医疗，包括呢喺呢度有标靶药啊，同埋睇癌症。嗱呢啲呢就另一笔。但係急症室嗰个滥用呢，你冇办法根治嘅。因为呢你冇一个测谎机。嗰啲阿公阿婆或者嗰啲中年来自啊基层公屋嘅居民咧，你如果向佢哋发烂渣话佢滥用咧，你有呢个阶级歧视之嫌啊，同埋你而家话要增加收费就仲大镬。喺咁样百上加斤之下啊，跟住你过咗农历新年，就有好多饮食业啊嘅铺头会执笠，失业人口推高。香港呢贫穷人口的比例增加，在这个时候你增加这些公共收费呢亦都是行不通。不过呢没办法的啦，这些呢中产阶级啊同埋有钱佬那边呢是不会理的。但是这个呢你卢重茂走去见那些前线医生见10次都没用，因为这个呢是个结构性的问题，是不是？没错啦，你讲开急症室这件事呢亦都好笑的，因为呢是来自特首李家超回应调整公立医院急救收费的时候指出呢，就话好多人滥用啦，所以呢就研究呢是可唔可以呢加费，特别系一啲呢如果系非紧急嘅个案。咁即刻引起呢医护人员嘅好大嘅回应。咁其中一位呢急症室医生表示呢，佢话根本就不可能呢咁样去分级去收费。因为到时前线就会成为磨心啦。因为你就去嗰个前线嘅护士走去分级嘅时候，令到啲病人要俾多啲钱，一定嘈㗎。呢种嘈嘅情况呢更加会加添咗好多医务人员呢嘅工作嘅负担。大家都知道，除咗老师呢个流失咗6000多个之外，其实医生同护士亦都一个重灾区。好多公立医院嘅医护人员呢已经呢离开咗香港，或者已经喺英国執业㗎啦。咁呢种情况呢，你更加系令到呢呢班留守嘅医护人员呢，有心有力嘅人呢更加考虑呢就会离开。咁亦都呢其实嗰个加费呢，即係你点样叫做能够可以保障阻止到，应该话啲市民滥用呢。呢种情况呢，因为大家都知道呢，如果你去私家医院去睇急症呢，嗰个价钱呢係你点都唔可以用公立医院加费嚟去睇齐嘅。而另外其实有好多嘅一啲私立医院嘅急症室系唔收某啲嘅个案嘅，咁你焗住都要去公立医院嘅。系啊，所以呢啲情况咧系何不食肉糜，即系话咧呢班官员啊，好似都系用紧呢啲过海隧道嘅思维，以为加费就可以减少车流一样，以为加费就可以令到人唔去急症室，呢啲咧只会令到市民受苦咯。好啦，咁你又睇返港大呢个绿皮书啊，相对关于医疗啊呢个八大报告里面啊，嗰个专家点讲啦，喺呢方面负责医疗呢就是、香港大学公共卫生学院院长兼临床教授贝大维呢就话香港医疗卫生开支呢嘅增长速度惊人。当务之急呢係佢话商讨医疗卫生体系的最佳方案，应对人口老龄化和不断增长的医疗卫生开支，同时避免公共医疗卫生服务退步。这几句说话咪对不住，真的又是讲了等于没讲。因为呢他含羞答答呢不敢呢是真正呢是讲出来。譬如说跟着他那句话，若对改革踌躇不决的时间越长难度越大。终于他讲到要改革。即使这位贝大维教授是吞吞吐吐呢，
佢喺呢个报告书里面都冇话到叫你增加收费，佢叫你改革噃。但系点改革咧？佢自己又冇讲喎，系嘛？点改革？点样改革？我问你啊，系咪嗱？譬如话系咪增加医疗开支？系提高政府医院啊嘅薪酬，借以吸引啊英国同埋英联邦国家嘅医学系毕业生同埋嗰度嘅人才吓过嚟香港执业。嗱，譬如话而家英国系咪有三成嘅初级医生啊？系话呢个不满英国 NHS 薪酬过低咪罢工嘅，系咪啊？你中国而家成日玩战狼啊嘛，你如果够战狼够狠啊！你特区政府就在《泰晤士报》登全版广告，说针对现在英国政府医院里面罢工的医生，说你们人工低吗？我们香港现在是针对你们英国来的现在罢工的医生，我们大把位，只要肯来香港执业，我先送一张单程机票，然后呢每个月的人工你在英国领多少？哎呀，阴功了，只有两千零三千磅啊，我呢度加两倍，起薪咧就10万，因为你系鬼佬西人啊，系令到啲病人增加信心。另外，每人咧系配给一个医生嘅宿舍，吓至少咧每个人啊平均咧系享受啊系不少于600平方尺嘅空间，仲有咧饮食津贴，仲有每年咧一张来回机票，圣诞节翻英国咧系同家庭一齐食圣诞餐。你敢唔敢啊？你敢唔敢推出你嘅 package 啊？你香港大学公共卫生学院啊呢啲教授够唔够胆提出呢啲咁辣同埋咁劲，同埋咧吓又合乎啊中国人嗰只民族尊严吐气扬眉，调英国啊！嗰啲罷工醫生嘅長腳啊嘅具體措施啦，呢啲叫具體啊，明唔明？係冇噶嘛，你知唔知啊？係嘛？你敢唔敢啊？唔係話天方夜談啊，做得噶，係咪人氣我取啊嘛？英國窮啊嘛，你哋啲 BNO 去到餓死啊嘛！嗱，而家你睇下幾淒涼啊！醫生都罷工啊，等我同你叫翻三幾百過嚟香港，咪等你 BNO 喺英國嗰度啊，係更加割錢咯，係咪啊？有病咧！啊！我等到你冇得医啦，呢啲系一石三鸟，又可以挖前宗主英帝国嘅医学人才嘅长角，又可以咧系令到自己咧系补充医生嘅新血，又可以打击啊香港人移民 BNO 去英国嘅意愿。喂，呢啲你敢唔敢做啊？嗱，如果讲到医疗咧，得个吹水有鬼用咩？呢个话题咧系一个好大话题。簡單講係一個死結嚟。其實香港唔係冇機會進行一個醫療改革。幾年前曾經提出過進行一個強制性自願嘅醫保計劃。而家咧就係自願選擇，但係我嗰時就係講緊咧，啊就有人提出啦，就政府包底先攞幾百億出嚟咧做一個啟動，跟住咧就全民咧喺佢嘅人工裏邊咧，好似扣而家嘅強積金咁，要扣佢進行咧呢個醫療保險。但係當時，你留意記得翻，無論政府唔肯包底攞第一筆錢出嚟，跟住僱主更加唔願意，因為咧已經供緊強積金啦，負擔好大。第三，連打工仔啊，即係話而家喺度做緊嘢嗰啲人啊，都唔肯，因為佢覺得咧，咦要買保險我自己買啦，不過我唔使買啦咁樣咧，我唔亦都唔願意喺人工裏邊扣幾個 percent 出嚟要買呢個醫療保險。其實成個係一個共業嚟嘅，因為冇人願意付出。所以呢个社会就要付出代价。咁嗰时你要记住，喺香港经济好嘅年代，先至有人提出呢个强制性自愿医保，即系话当时楼市好啦，政府盈余多啦，香港人咧嘅人工高啦，啊雇主亦都赚钱啦，啊旅游兴旺啦，股市又点啦，嗰时都推动唔到呢个医疗改革，令到所有人买呢个自愿医保。而家推条毛咩？大家都冇水，系咪先？而家你加个港版国安法。加个 BNO 专业人士的人心满实。好，多谢大家，下一集再会。教授啊，房地产搞乜鬼啊？玩咩啊？十份报皮书啊，80个教授啊，80份报告都冇用啦。啊，咁啊，呢个香港特区政府咧，啊风雨飘摇，可以讲咧系咪走上绝路咧？系发晒毛啊！呢个财政司司长啊，陈茂波咧，系竟然咧系宣称话要考虑咧。是加一隻叫資本增值稅，此語一出即時
係遭到咧香港財經界一致嘅反對，佢嗰個效力咧真係不下於啊前特首林鄭月娥推出嗰只送中法嘅。咁啊，不過咧嚇，陳茂波咧就聲稱咧叫諮詢。嗱，而家咧你諮詢你呢個資本增值税咧好簡單，唔需要諮詢啦。諮詢嘅結果咧就係一致反對。我睇唔到咧，係有人咧係支持嘅。咁你又睇下呢個陳茂波咧，係接唔接受諮詢嘅即時啊？啊，呢個負面反應嘅意見。嗱，我相信咧係以呢啲咁嘅中國人啊嗰個民族性，再加埋一個小男人水鬼星城王，係做到咁高位咧，無一例外咧，係一定啊係同前特首林鄭月娥嗰只小小家家。嗰只一定要堅持啊，係鬥氣到底嘅咧，係一樣。嗱，你睇下我有冇講中啊？啊，嗱，呢個資本增值税咧，尤其一推出咧，美資嘅摩根大通咧，即刻咧係嚴厲警告。一旦咧你夠膽掂呢樣嘢，香港嘅樓市將會出現恐慌性嘅拋售，恐慌性啊！咁啊，另外。香港親中愛國啊嘅地產商施永青咧，亦都咧係不甘後人啊，以一個地產商嘅專家咧係嚴正警告，佢話咧香港咧係不適宜啊係開徵呢一隻資本增值税。施永青咧就嚴正指出，世界上大部分嘅地方咧都有資本增值税，個目的咧係為咗增加政府嘅財政收入。是视为减轻贫富悬殊的手段，因为穷人的收入主要是来自工作，而富人大量来自资产升值的收入。但是施永青就严厉警告，香港主权移交中国的时候，用他的说法就叫香港回归祖国时，按中央政府的部署，即是按照中国的意思，是要继续行资本主义，维持与国际的关系。因此施永青是警告，你要引入这只资本增值税的时候，不应只顾社会主义理念，还要考虑是否有助香港维持国际金融中心的地位。国际金融中心的资本代表摩根大通就说，你一旦敢掂这件事，是会引致楼市的崩溃。这些这么严厉的反应呢，是会促使到我认为这些当家作主的土著政权，他们的自尊心受到打击。于是呢是更加用一只民族自尊斗气的反弹，是一定会推行到底。这些呢是种种迹象，你看到呢香港1997年的主权移交之后，所谓港人治港的政府，那些什么科科考第一啊，专业人士啊，你睇睇呢个叫卢宠茂啊，系做呢个卫生食物福利局局长嘅时候啊，陈肇始啊，啊林郑啊呢啲咧，喺动态清零嘅时候咧，各方面包括啊外国嘅商会啊，香港嘅商界叫佢唔好咧，啊但系佢一定会啊系做到底，所以话啲咩咨询民意咧，全部废话嚟嘅，啊呢啲系烟幕嚟嘅，嗱但系而家咧大镬啦。你辣到呢个资本增值税咧，我觉得咧系变咗个政治性嘅话题。点解咧？因为陈茂波可能会接到佢更加高嘅主人嘅指示，就系鉴于好多香港人，包括而家嘅蓝丝亲中爱国嗰边，蠢蠢欲动，想抛售自己住嘅物业，逃遁往呢个人间地狱嘅英国，所以为咗要制止更多的香港人咧，係賣樓，然後攞錢運過去英國，所以咧係要實行呢個政治性嘅資本增值税。嗱，所以呢個問題咧，而家開始咧打出個缺口。嗱，正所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香港特區嘅土著精英啊，港人治港嘅政府咧，佢哋搞彎香港嘅同時咧，亦都咧係必然啊，係遵循呢、这、一個。自从1945年殖民地纷纷独立，好多呢啲第三世界亚洲、非洲嘅落后民族啊，系会独立取得政权之后，一
定係係拜曬前英國同埋法國殖民主義者為佢哋積累嘅資本嘅。嗱，一個最鮮明嘅例子就係1976年啊，呢個柬埔寨啊，當法國啊殖民管治退出柬埔寨之後，由一個低能嘅國王斯漢諾啊，係頂咗咧十幾二十年，卒之咧。是將他交了給施永青所最恐懼的極端社會主義的赤柬，即是大陸聲稱紅色高棉，來到強力實行財富平均分配。這個不但是資本增值稅，還用槍托和刺刀將金邊的人包括業主趕去農村的耕田，結果呢就直接屠殺200万人，包括柬埔寨人和中國人。這些呢就是一些沒有資格當家作主的落後民族，是都要不服氣挑戰歷史規律的結果。現在香港呢，根據施永青的嚴厲警告，你正在想行社會主義。正在想行社會主義這個指控呢，就不是說特區官員無能是咁简单，或啲土著，而系你直情系想更改香港啊个资本主义制度。嗱，呢个指控系非常之严重。嗱，尤其系啊呢两日嗰个恒生指数跌破16000点，哎，真系啊，精彩缤纷啊！外资咧系纷纷走头，而另一方面咧，嗱呢啲咁嘅败政咧，全部指向陈茂波即时嘅上司特首李家超。李家超的民望咧，亦都出現崩潰的狀況。最新的調查咧，民意調查是相當之騎呢嘅。喺短短一個月內，短短一個月咋，李家超特首以及香港特區政府的民望啊急劇下挫。李家超的民望嘅正值咧係21%，比起一個月前咧個調查34%咧係跌咗10%多。特区政府的满意率净值就由16%就跌至-3%，嗱呢个咧大风暴又嚟紧啦，所以咧种种迹象显示咧，李家超咧佢而家个处境同埋形象正在出现林郑月娥化，李家超嘅林郑化，而家咧系卒之咧系涌现，哇真系咧，哇都冇咁快啊，非常之精彩啊，系咪啊鲍生？哎，嗱，陶生，我就觉得咧，今次嘅呢个风啊，去考虑实行呢个资本增值税咧，系事有蹊跷嘅。因为如果从一般嘅经济角度或者一个理论嚟讲咧，从来只系一个经济起飞或者楼市股市咧升得好快嘅时候，令到嗰个贫富悬殊，再加埋咧政府系希望咧系从中分一杯羹个时候，佢先至会推行呢啲资本增值税。或者所謂的消費税依類咁嘅加徵嘅税項，一定係好景嘅時候咧，先至會徵收嘅。但係從來冇可能咧喺依啲財政赤字啊，或者成個股市樓市咧喺度下行嘅期間咧，會諗依條橋出嚟。表面上咧係想增加政府收入，呢個咧就係人都知道，但係大家都會知道依個係得不償失嘅。因為當你買一層樓，例如你賺900万、1000万嘅時候，你要納成200万-300万去到400万嘅資產增值税咧。嗱，呢個隨便一舉一個例啊，係人都唔會賣嘅啊，甚至咧可能會用其他嘅方法，例如咧用公司嚟 hold 依個物業，跟住轉換公司，而家都係用呢啲橋嚟去避依個印花税噶啦。咁啊，所以其實依個資本增值税咧，如果你要真真正正實行嘅時候咧，你要立好多嘅依啲稅務法例同埋堵塞好多漏洞咧。先至能夠成功，所以阿施生講咧，今次我就撐阿施生啦。佢就話咧，依個行政成本會好高嘅，依個政府咧係得不償失。仲有好多人因為咁樣嘅時候咧，反而就唔賣樓。你唔賣樓，連印花税你都冇賣，何來呢個資本增值税咧？所以其實咧，想增加政府收入呢個角依個表面咧，只係第一陣嚟嘅啫。头先你提及嗰个咧，其实就系要截住啲人，等佢哋唔卖楼。唔卖楼嘅原因系乜嘢？因为卖唔到楼，你就起唔到新酒，就去唔到一个地狱角叫做英国啊嘛。
啲牛油龟啊嘅地方啊嘛，千祈唔好去啊，唔好去啊！大家都去大湾区啊，搬大湾区啦，搬去北京、上海住啦，去英国把鬼咩？系咪你系中国人嚟噶嘛？系咪啊？系啊！今年2024年咧，其实我大胆讲，全香港人得一件事要做嘅啫，就系卖楼。呢个事咧，我喺我身边嘅朋友、亲戚、朋友嘅朋友里边，佢哋喺香港都系做紧呢件事，就希望层楼快啲甩手。当然有啲部分希望就起程搭飞机，无论去澳洲，无论去加拿大或者英国，唔重要。就算佢唔系谂住移民啊，佢都希望将层楼脱手，因为佢惊一路跌落去，佢就吓嗰、那个变成负资产，或者咧赚得少，于是乎宁愿套现，套完现之后做咩呢？将佢变美金或者变英镑，就摆落离岸户口。嗱，香港人咧好实际嘅。呢件事就系佢哋2023年如果做唔到，2024年一定要做嘅事。咁陈茂波系咩人呢？陈茂波佢蛊惑仔嚟噶嘛？其实你估佢真系为咗香港嘅库房着想？佢做多几年，佢跟住已经可以呢个拍拍啰柚走，那个库房赤字关佢咩事啫？而家个问题就系佢有道死命令，无论来自佢所谓嘅阿爷又好，或者佢想再上一层楼，要达成一啲政治嘅任务，又亦都可能。就是制止香港人继续这样流失，同埋佢哋嘅资产，包括楼换翻嚟嘅现金，同埋嗰啲公积金，走咗嗰几千个老师可以预先攞走嘅公积金，呢啲全部呢，而家香港嘅政府面临嘅赤字，系呢个问题嘅所在就喺呢度啦。好多人唔留意，以为只不过系一个楼市嘅问题，其实当然唔系啦。呢个系一个人口同埋移民嘅问题，系一个政治问题。尤其系摩根大通啲挑通眼眉嘅，佢一眼就睇得出咧，你而家要出此下策咧，系表示成个特区政府啊，嗰个财困已经系非常之严重。嗱，呢个信息咧系一定会准确无误咧，系传翻去咧，系美国同埋欧洲。尤其是西方文明国家咧，系一定笑骑骑啊，睇住呢一个香港啊，系由前英国啊交俾你一个咁繁荣嘅国际经济贸易城市咧，系慢慢咧系赤简化。嗱，而家咧你唔使咨询啦，三个建制嘅专家咧一致咧系反对啊，除咗美国嘅摩根大通势力啊，包括施永青咧。仲有就算是立法会里面这个爱国者治港这一位叫财务委员会主席陈振英呢都在警告，如果你够胆喐这个税，会促使更多海外资金撤离，不是只是买楼啊，海外资金撤离，本来已经低的港股呢势必雪上加霜，亦都会引发住宅业主强烈反对。这个是立法会财务委员会主席啊，爱国爱港啊。另外，中国香港中文大学商学院亚太工商研究所名誉教研专家兼学人李兆波亦都是警告，这只资本增值税或者股票利息税应该是经济环境好时加设，而不是现在穷途末路的时候做。李兆波所讲错的就是资本增值税是经济环境好的时候都不会开，否则呢这个前殖民地主人英国啊，一早喐了这只资本增值税。人家80年代、90年代，无论是魏奕迅啊、彭定康的时候，香港那个楼啊，就算是这个曾荫权爵士啊，是领导香港的时候，啲楼啊够上啦，系嘛？个经济相对嚟讲够上梗系好啦，都冇谂过资本增值税。所以咧，资本增值税喺经济好嘅时候、畅旺嘅时候，系更加冇必要咧系喐。咁所以咧，呢啲系完全系违反啊经济同埋理财政策嘅常识嘅。嗱，如果你真系啊系要增加库房收入咧，啊其实有一样可以考虑，就系前啊富商公子啊身份出身财政司司长嘅唐英年在任期间咧，佢系取消香港遗产税。系啊，如果你陈茂波话要仿效呢啲咩英国啊西方要整呢嘢叫资本增值税啊，喂，英国系有遗产税嘅喎，不如咧你就效法咧系开遗产税，你敢唔敢啊？
哇！如果你整到遗产税啊，仲犀利啊！你知唔知啊？而家人哋英国人咧系交一个低税制、简单税制嘅成功嘅例子咧，俾你呢班土著，俾你呢班当家作主。你而家咧系将佢搞残之后咧，于是咧拗头啊，拗晒头、拗脚板，哇！热窝上的蚂蚁可以啊，割韭菜啊，嗰个方式咧喺度动脑筋。嗱，所以而家咧。啊！美國啊，外資啊，摩根大通係睇穿你隻底牌。啊！你而家成個香港喺港人治港嗰啲咁嘅劣質管治之下咧，四個字叫做一敗塗地。跟住咧啊，就會咧外資咧係走人啊！嚇，下一步咧引發更大嘅風暴。但係咧，正如係林鄭月娥嗰個送中法，佢一定唔信邪嘅，係嘛？呢個咧，因為咧激發啊喺佢嗰個。叫做考第一啊！嗰啲咧，呢啲叫做精英啊，个傲慢，所以佢一定同你啲大陆佬话斋对着干。嗱，而家咧一场大风暴咧即将开始，所以咧你我结合到1945年之后，啊啲第三世界纷纷脱离殖民地独立之后嗰种脾气同性格，包括呢啲咧啊咩津巴布韦啊、南非啊、中非共和国啊、尼日利亚系嘛？咁你香啊呢个柬埔寨啊，啊甚至啊越南啊呢啲咧，佢一定系咁做噶啊，所以呢个咧冇办法证明咗西方文明啊喺呢300年点解啊系会领导人类系有原因嘅，因为有啲人咧有啲民族啊真系冇资格自己当家作主，呢啲咪有钱证明咯啊，所以今次施永青直情警告。你而家系想喺香港引入社会主义制度？大陆佬共产党话斋四个字，意欲何为？系啊，好，所以一场咧其实系政治风暴。嗱，咁啊，陈茂波咧其实咧就可以咧系告状翻去呢个夏宝龙嘅，因为咧佢睇到啊最近夏宝龙啊公开访问香港嘅时候咧系故意唔见香港嘅地产商代表。嗱，呢个政治姿态亦都喺亲中嗰边咧。是引起窃窃私语，他们怀疑或者猜度他们的中国主人呢是将会下一步是奉习近平命令或者直接习近平的意思向香港的地产界开刀。所以这一场是一个变相的共产运动的开始的，所以是非常之严重。其震撼呢我都说了不下于这个你在23条都行在一边，不下于呢这个林郑月娥的送中条例，是不是整个立法会都是亲中爱国？这90个人呢，他个个呢很多是心怀鬼胎，为什么你连立法会财务委员会主席这些都会出声呢？个个都有楼的嘛，他们没楼吗？他们不想走吗？中国人全部是两面人来的嘛，所以啊，这个深水炸弹现在犀利了。另一方面呢，走資啊，嚇嗰啲咩特首民望低啊，佢而家睬你都傻，佢而家只會係諗向呢個習近平主人交心，啊落實好啊交俾佢嘅呢個國安法壓倒一切啊，啊嗰、那個管治啊，而家就係咁啦。冇錯啊，其實咧，2024年我哋都預言咗啦，比23條更加多同埋更加猛烈嘅風暴咧係嚟緊嘅。无论在国际或者香港的情况，咁啊，陈茂波呢个资本增值税的呢啲咁嘅倡议或者系一啲咁嘅谂法放风出嚟咧，就希望试水温。好明显咧，佢一定系收咗一个政治嘅任务喺里边，而里边更加深一层咧，其实就系李家超呢个弱势嘅特首，同埋咧，佢净系不断咧用希望立23条咧嚟去续命。点解叫续命呢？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他做一届已经是顶晒笼的了，不脚痛落台都算笑的了。但是他希望呢能够完成23条立法呢，去乞求多一届的任期，或者呢令到他的管治呢可以更加有力。因为为什么呢？因为隔离左右很多人望紧他这个特首位。有人用紧国安法这个实施同埋更加辣的手段呢去表现自己的能力。咁亦都有人希望在个财政的预算和在一个财政的政策上面呢去表忠，去配合呢这个国家阿爷的政策，令到这个资金不好呢流走或者去到英国啊、新加坡啊
加拿大呢啲地方，其实所有人表面上咧就喺度尽忠职守，实际上系不顾香港死活。最重要系乜嘢？最重要系佢哋自己嘅官运亨通，同埋可以再上一层楼。所以其实嗱，今次资本增值税一定唔系李家超，甚至唔系呢个邓炳强嗰边嘅意思，因为第一佢哋唔识，第二呢个唔关佢哋事，佢哋亦都冇谂到呢个咁嘅政策，其实呢个政策会影响埋佢哋自己嘅施政嘅。但呢个绝对系陈茂波佢自己嘅个人嘅利益所在。如果佢能够完成任务，佢就可以有望再上啦。呢个咩咪陷入咗当初送中条例嘅社会嘅猜测咯？个个都谂住啊，系中方习近平叫林郑推出送中条例啊嘛。结果搞到100万人、200万人游行之后，中国驻英国大使刘晓明突然间向外国势力嘅 BBC 爆料。他说送中条例不是中国授意叫林郑做的嘛，是他自己做的嘛。所以他们的中国主人是当见到出现了雪崩式的效应的时候，是随时撇清责任，我没有叫你这样做，是你自己这样做。所以当初这个送中条例推出的时候，喂，为什么100万人抗议的时候，林郑死牛一边颈是都要说提交立法会通过呢？估都估唔到噶嘛？你以为真系哇？会唔会系蠢到咁交瓜咧？一定系上面阿爷叫，结果阿爷唔认啊嘛，系嘛？嗱，呢个咧亦都系香港啊！呢家由林郑开始啊，吓你呢个特区政府败政啊嘅一条方程式啊！你都咁估噶？你都认为喂，嗱，陈茂波冇理由咁噶 ，short 咗咩？一定系大陆佬叫佢噶。但系咧，最尾而家我哋唔知喎。你估系夏宝龙教咩？夏宝龙唔会蠢到咁，喂！你推支嘅资本增值税啊，我唔觉得会。但一定上边咧话叫佢稳住楼价，稳住楼价嘅意思咧，上面嘅意思即系叫你稳住楼价唔好跌。而下边啲奴才可能听到另一层意思，即系稳住楼价唔好俾佢再升，系嘛？呢啲咧。这些就是你看看这个特区政府20多年以来，他很多时候为什么自己采取捉虫的政策，包括动态清零。所以这个资本增值税，而且当然有很多细节他未曾说，我亦正如我说过，即使你想学模仿英国前宗主国的资本增值税，自住的单位如果你出售是不需要交这些税的，反而它有遗产税。这个资本增值税是比你买第二层第三层，而且出现是用一只买楼来到保值，将英国或者西方国家的经济向地产化转化的时候才会收你资本增值，但是自住那个是不会。所以现在呢就睇下咧，佢講到咧係好似任何人賣第一層樓咧，都要交呢個資本增值税一樣。最新嘅消息咧就係資本增值税一出咧，有如爆咗個深水炸彈。財政司司長陳茂波當堂面青，公開講冇計劃，唔會徵收呢一個叫資本增值税。明明是他说的，说这个工具箱里面有这件无敌的荧光棒，这个叫 Star War 的无敌武器。现在突然间说叔，我认为可能是迫于美帝摩根大通的那个威吓，所以 follow the money 就是这样。美国佬一出声说，如果你够胆收这些资本增值税，在未曾生效之前，香港的楼市就会出现海啸式的崩塌。美国佬出声不同小可，当堂冚牌。但是这样呢，香港特区的投资者和业主究竟信不信得过呢？你现在是不是一个叫战略性的退却，然后缩窄缩窄，迟些又杀回转头呢？财政司司长陈茂波临时冚牌呢，就相信是出於美國的壓力，係嘛？咁啊，同埋咧就恆生指數啊，係連日咧由至及興，由興及跌，跌到咧係得15000点嘅邊緣，繼續開落去咧，隨時14000同13000，咁樣樣咧會嚇到面青嘅。所以話咧，即係小男人同大丈夫之分咧，就係佢唔記得咗佢個舊老細梁振英勉勵過，
要迎難而上。好啦，咁你而家資本增值税冚牌啦，咁喺垃圾徵税嗰度咧，就隨時又會搞出一場民變。咁啊，另外有咩計咧？係嘛，咪就係開呢個遺產税咯，係嘛？遺產税你落刀咧，全民一定贊成。只不過咧，有而家咧有一啲香港嘅本地嘅紅三代咧就會震驚啦，係嘛？例如話阿霍啟剛係嘛？喂，你咧係切實咧影響到佢利益，仲有而家躺平緊，唔知道有冇啊足夠嘅意識聽緊風雲谷嘅阿董聲係嘛？喂，阿老董嗰度，如果你而家話俾佢聽要開徵一隻遺產税，我睇咧對佢老人家而家咁脆弱嘅健康刺一刺激咧。未必是好消息喎，係嘛？除非啊，你特區政府想提早辦事啦，啱唔啱啊？話如果咁樣咧，就會令輪到啊香港啊啊嘅財富階級咧，就走去特區政府總部門好拉橫額喎。但係如果冇呢樣嘢，你話資本增值税你又唔敢啦，縮咗啦。咁去邊度揾水呢？点解我认为咧，佢依个唔系一个财政嘅问题，亦都唔系去为香港嘅库房增加收入呢，系因为我头先都讲咗啦，一实行呢个资本增值税，只会令到个房地产咧更加一池死水，地产商唔会买地，政府卖唔到地，其实得不偿失嘅。第二个问题就系，其实有更加多嘅方法咧，可以即刻令到政府咧嘅收入增加。最简单就系消费税啊，好似英国咁样，系咪？出去吃饭都俾20%嘅啦，或者系呢个海陆空去大陆嘅离境税，嗱呢个咧就特别系陆路同海路呢两个咧就系可以征收嘅，虽然个数目未必话好大，但呢个系即时立竿见影。咁呢啲呢类咁嘅消费税同埋离境税咧，其实可以系令到库房咧就增加大橛收入，咁啊可以唔需要受制于地产商。嘅買地或者係依啲咁嘅小業主嘅印花税，嗱，因為咁嘅情況，所以其實陳茂波咧，佢咁樣做咧，係令到人咧係好費解嘅。所以其實即使佢能夠真正推行咧，佢又唔敢太大嘅力度，佢亦都唔敢個百分比又太高。咁半桶水嘅情況，其實佢係唔可以幫到個政府庫房，或者佢會幫到佢自己，令到佢咧。可以問鼎下一屆的特首，因為他而在開始搶姜的了，見到周圍的人呢蠢蠢躍動，是吧陶先生，你說徵這個陸路的離境稅呢，親中那邊呢民建聯已經有一個立法會議員梁希又說不行啦，他說會啊，你徵這個離境稅會打擊香港與大陸，即是他所聲稱的內地更緊密融合的大形勢。那麼離境稅呢，親中愛國嗰邊民建聯就反對，其實只係得一個人反對啫。咁咧就佢冇再提啦。因為離境税確實啊，你個俾啲小紅書知道咧，係當你搞港獨嘅。啲啊大陸嗰啲嘢咧，你知唔知啊？知啲唔知啲嗰班盲毛咧，乜嘢都當你係港獨。總之佢話俾點解啊？由廣州去潮州唔需要離境税，由海陸豐又去潮州又唔需要離境税，點解你香港入大陸要知？啊！呢班咁嘅愛國盲毛咧，一聽到少少嘢咧，即刻全面大陸。如果搞到而家話你離境税係港獨税，咪大鑊，又手震噶嘛。所以而家離境税又唔得，資本增值税又唔得，啊咁最後咩税咧？咁遺產税咯。嗱，好多地方搶錢嘅，你想實現啊？你嘅最高主人習近平所呼籲財富平均分配，最好就係遺產税啦，係嘛？遗产税呢有一样好，是会令到所有香港有钱那些呢是嗱嗱声买健康食品，因为他们不想早死。你一死呢就即刻下一代被你掠咁三成至四成咁的重大祸。不是啊。所以现在你这些种种迹象，你现在显示呢特区政府山穷水尽。啊！呢個咧咩國際貿易經濟中心啊，呢啲咧咩金融城市，你唔使諗啦。啊！呢個咧資本一定啊係會撤出，唔使諗啦。你其實而家講嚟講去都多餘噶啦。其實好多税噶，我陶生，我真係可以騙橋都看到啊，係嘛？騙橋啊，真係我可以提供俾特區政府。其實咧，單身税又得，係嘛？即係如果唔結婚。
你獨男又好，咩咩咩剩女又好，要納税，跟住唔生仔税，即係話如果你兩公婆結咗婚唔生仔又要納税。好啦，跟住死亡税，即係如果咧你屋企有人過身咧，其實你要納税嘅，所以你一定要咧令到佢哋健康同埋咧呢個長命百歲。咁就嗱，依啲我哋成日都话啊嘛，纳税同埋死亡系人类咧不能够逃避嘅两件事啊嘛。系系，咁我觉得嗱，特区政府应该有啲创意思维，唔好成日学埋啲英国。我哋身处英国咧，我哋好惨，你知唔知啊？消费税20%，跟住资本增值税啊，买股票赚到少少又要俾，跟住啊，仲有嗰啲遗产税40%啊，死人噶，好多香港中产咧嚟到英国 BNO Visa 咧，第一件事佢唔系。谂紧咧呢个搵边份工做啊，因为佢太多钱啦。但佢最担心系究竟咧第时点样处理佢嗰几层楼同埋佢啲现金啊？因为咧、如果迟咗咧，万一佢两脚一伸咧，跟住呢个大英帝国政府纳佢40%，哦呢、這个有办法嘅，有办法嘅，梗有办法啦。咁但系我意思即系话咧，呢啲嘢咧就唔好学呢个英国，因为咧。英国呢个是衰落中的国家，就是因为这么多税项令到它经济不振啊，陶生。咁啊系，咁你可以开创好多咧，即系英国冇嘅税制。你头先讲啊，唔生仔税啊，单身税啲全部可以谂，因为你个中国主人啊，不断喺度呼吁紧啊，叫你香港啊同埋中国下一代唔好躺平啦，先生啦。啊，呢个税又可以谂嘅，你啱，你啱啊。嗱，凡到男女到咗30岁，如果未结婚，先征一只独身税。未生仔再征一只咧，系冇仔税。如果唔系喎，我有私生子啊，点算啊？啊，你有私生子嘅话咧，系可以透过提交血液检查 DNA 报告咧，系嚟到申请免税。系啊，但系交咗先，直到你提将一个苏克，唔知你喺边度东莞啊、韶关抱落嚟啊，有个湖南洗脚妹又话系你嘅咧。就要提交去香港政府特区政府指定的医院验 DNA 先。好啦，嗱，你既然咧单身税同埋唔生仔税，你要抽嘅话，咁最大嘅单身唔生仔嘅族群系咩呢？就系亲中爱国议员何君尧率先仇恨嘅同性恋族群啦。咁你可以啊，直情顺便啊，系征收埋一只叫搞基税嘅噃。所有 LGBT 同性恋嘅咧，系终身啊，啊，直到你肯娶老婆、肯嫁老公、生仔啊之前咧，全部交一只叫搞基税或者搞咧税，又或者变性税啊 LGBT 税啊，总之系嘛。咁会唔会歧视啊？你咁样征收咧，我包你全个阿拉伯世界咧，沙地阿拉伯、中东嗰边啊，带头拥护。因为你在伊朗中东那里你搞基咧，一系就鞭打，一系咧就将你嗰个同志啊喺个天台嗰度拱落嚟噶嘛，咁你大可以吸引啊中东嘅资金喎，系咪啊？啊呢啲咧，我相当赞成啊，鲍生系啊，好过立资本增值税啦，因为好惨噶，人哋资本增值税都要立，点解唔要而家啊？凡是敌人反对的，你就要拥护啊嘛。摩根大通美国叫你不好，你一定要做到底。好了，今天的时间差不多了，我们继续欣赏香港下一步还有什么好戏连场，好吗？